經靜靜，危險人物2.0。各位大家好，對上一次咁坐喺度呢，講到咁長嘅故事係2015年㗎啦。我仲記得嗰陣時嘅開場白係咁嘅。各位善信，各位觀眾，我今日坐喺呢一度呢，係帶住一個好沉重嘅心情同你哋講呢個故事嘅。好希望大家聽完咗之後，唔好影響咗你哋信佛或者對宗教信仰嘅信心。我呢番說話其實喺2015年嘅時候呢已經係講過㗎啦，好不幸咁樣又要再講多一次。咁我相信大家都已經係好似睇連續劇咁樣呢，就有留意呢關於前慈山寺方丈釋洞宏法師嘅事啦。咁亦都因為呢一個事件咧，就衍生咗好多人出嚟。咁而咧呢一個嘅人物圖咧，就已經複雜到咧，就好似蜘蛛網咁樣。有人咧就攞佢咧就係形容為日本嘅 JR 線嗰條地鐵線都冇咁複雜。咁所以能夠咧即係全件事原原本本咁講出嚟嘅咧，咁我諗就呢個責任又落喺我身上啦。咁我諗由而家開始就我哋要揸緊時間咧，因為實在太複雜啦。咁我就首先講下究竟點樣呢單嘢會發生喺我身上，或者係落喺我手上咧。咁自從2015年定位寺嘅事件之後咧，其實我已經一路都係同自己保證，亦都係同我屋企人保證話咧，我就唔會再插手呢啲嘢噶啦。咁尤其是定位寺事件之後，咁我就再婚啦。咁我嘅先生亦都係同我講咧，就人生苦短，咁大年紀先至揾到個啱嘅人，咁不如就大家爭取時間多啲喺埋一齊，好好地咁樣過埋呢世啦，就唔好再搞咁多呢啲嘢啦。咁我都應承咗佢嘅。咁所以咧喺2024年嘅1月26號咧，當我收到一個Facebook 嘅求助嘅時候咧，我係唔理佢嘅。咁呢個人個名咧就係叫做漢常嘅。個拼音係 Hanshaw。咁佢揾我嘅事咧，就係關於佢要向我揭發咧，有一個和尚咧，又話佢食肉啦，又話佢好多其他嘅問題。咁我都唔係好在意，因為我覺得呢啲嘅投訴其實都好多，咁我亦都應承咗話我唔理㗎啦嘛。咁但係一路落嚟咧，佢就寄咗好多影片啊，寄咗好多嗰啲相片啊，咁就係話咧慈山寺嘅前方丈咧，佢就食肉。咁我諗到呢個影片咧，我都會而家就擺喺側邊度。我一路講嘅時候咧，你哋可以睇呢個影片，咁你哋自己睇點樣講嘅。咁非常之熱心啦，呢位仁兄咁佢就寄咗好多嘅資料過嚟，就好希望咧我可以喺佛門警訊嗰度報導呢件事。咁俾我第一個感覺咧，就話我就去講啦，我話你呢啲嘢。人哋可以話佢食素肉嘅喎，食齋嘅肉嘅喎，齋嘅燒烤嘅喎，咁到時你點解釋咧？咁仲有就係話你而家咁樣登出嚟，咁邊個拍嘅呢啲相片？邊個拍嘅影片咧？嗰個人會唔會自己企出嚟實名舉報咧？咁跟住落嚟咧就話咧就法師個細佬，佢原來咧就係呢一個舉報人嚟嘅，佢會出嚟咧就自己去現身説法嘅。咁去到呢個時候咧，我其實佢係1月26號揾我嘅。我係去到2月14號咧，真係煩得滯啦，我先至答佢，即係就係問話俾佢聽，喂，呢啲嘢可能係素肉啊，我就反駁佢嘅。咁去到16號嘅時候，咁我就話啦，不如咁樣啦，你去揾週刊啦，你去將呢件事交俾週刊啦，等佢哋去幫你去報導，等佢哋去調查你講嘅嘢係咪真㗎啦。咁其實都係撒開佢啦。即係如果你哋有睇到我後期同呢個細佬同埋陳金怡嘅訪問，你都見到我不停喺度話，不如我哋飲咖啡咯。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我唔想理嘅信號咯，即係講完未啊咁樣。即係老實講，大家都有嘢做，我唔係一個全職嘅私家偵探，受唔到咁多投訴嘅理會噶嘛，即係冇咁多時間噶嘛，咁我就撒開佢啦。好啦，咁去到16號嘅時候，2月16號，今年2024年嘅2月16號咧，咁就冇計啦。咁我就話不如你揾東洲啦，咁我就俾埋東洲個電話俾佢噶啦，你自己揾啦咁樣。咁好啦，咁到24號嘅時候咧，佢就覆我啦，佢就話佢已經同東洲就聯絡上啦。咁佢哋嘅東洲嘅答覆咧就話佢哋都要開會考慮證據，睇下會唔會可以報導呢一單案件。咁我就唔理啦。好啦，咁喺同一日，即係東洲刊嘅同一日，咁呢個細佬咧終於就自己揾我咯喎，因為一路都係呢個中間人嚟揾我噶嘛，呢個漢常揾我噶嘛。咁去到25號嘅時候咧，咁個細佬咧，即係個鬼王咧，我哋知道佢就係叫譚偉雄嘅。陳偉雄，佢個名應該讀陳嘅。
咁啊呢個陳偉雄咧，佢自己就嚟揾我啦。咁就係當時咧就已經咧就同東周刊聯絡咗啦。咁啊去到3月2號嘅時候，咁其實東周刊當時已經係準備要刊登呢個法師食肉嘅呢一個部分，因為呢一個一陣我又講一講究竟係點樣會東周刊會去登嘅，點解佢哋會登咧咁樣。咁後來咧就呢個細佬咧就好多口啦，周圍咧人哋個周刊都未出，佢就周圍去講話周刊會出啊，周刊又唔出啊，周刊係點唔好點唔好啊，就講好多呢啲嘢啦。咁啊周刊就即係當然係覺得為人哋幫你做咗個訪問，你都等人出咗街先啦。咁我都有同佢講話，人哋已經訪問咗你，你又周圍去咁樣講，你其實好唔道義咯嚇。咁你睇翻呢個就係嗰個截圖啦嚇，我就全部你哋自己睇啲截圖就係咁樣啦。咁好啦，3月5號嘅時候，咁啊東周刊就真係出咗街啦。咁就將呢個動弘法師食肉嘅片段咧就出咗街啦。咁跟住咧，咁啊法師咧亦都喺同一日咧，即係就發咗個聲明。發咗個聲明講咗咩咧？佢就好快出嚟回應啦。佢就話佢食肉係有苦衷嘅，原因咧就係佢缺乏骨膠原，原因咧就係佢有病，咁就呢一類咁樣嘅講法。咁其實咧佢呢個聲明嘅講法咧，東周刊咧就一早就已經知道㗎啦。咁不如講一講翻究竟東周刊又點一回事啦？好啦，咁我就覺得好煩啦呢單嘢，咁我就唔理啦想，咁我就叫你不如你哋自己去聯絡周刊啦。咁樣我仲叫即係你可以去聯絡好多人嘅。其實如果有投訴嘅，你可以去聯絡星島新掃黃啦，可以去聯絡東方日報都好似有一個叫做唔係叫東張西望，有個名嘅，佢哋都有一個投訴熱線嘅。咁你可以去聯絡周刊啦。咁其實都好多方法可以去投訴。咁我就唔理佢啦。咁我就交咗叫佢哋自己去傾。咁就揾咗東周刊。咁好奇怪嘅喎，東周刊咧就有阿 Billy Wong。阿 Billy Wong 咧，佢咧就係一個好熱心嘅一個佛教徒嚟嘅，佢係東周刊嘅副社長嚟嘅。咁我識咗佢好多年㗎啦。咁以前做娛樂界咁都係一定識㗎啦。咁好啦，咁阿 Billy 咧原來咧就同阿動弘法師咧就好老友嘅喎。佢哋兩個識咗好多年㗎啦喎，幾乎係動弘法師嚟香港咧，佢就識阿 Billy 㗎啦。咁啊跟住阿 Billy 咧，即係其實喺呢個中間咧，即係佢哋2月份嘅時候咧，我就其實喺佛門警訊嗰度咧係登咗2張硬照出嚟嘅。登咗嗰2張硬照出嚟，因為佢哋實在即係我話你如果要去佛門警訊度爆料嘅，你哋就自己去爆料啦。即係如果我哋睇過啲嘢冇咩問題嘅，你係有相片有成嘅，你可以提出你嗰個質疑嘅，咁就等啲善信自己去評價。咁就登咗2張硬照，係佢哋登出嚟嘅。當時咧就喺呢個佛門警訊係冇登到嗰段片段出嚟，即係唔喐嘅，冇影畫嘅。咁好啦，咁出咗呢2個相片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就好多啊動弘法師嘅擁躉咧，已經係去咗佛門警訊嗰度咧，就話呢啲係假嘅咧，嗰個都唔似動弘法師嘅，你哋登呢2張相就好多人護航，就話呢個唔係動弘法師嚟嘅。咁我都唔知佢係咪啊，嗰陣時見到都唔係話影得好清楚。咁好啦，咁呢個相片登咗出嚟咧，咁Billy 咧就攞住呢一件事咧，就走去揾阿動弘法師啦。咁Billy 咧佢係一個資深嘅記者出身噶嘛，佢雖然而家係東周嘅副社長。咁我去嘅時候咧，其實阿 Billy 已經係準備咗一個錄音機，有一個即係錄音錄影嘅嗰種嘅嘢喺身度，佢哋即係記者會帶埋去噶啦。咁好啦，去到嘅時候咧，咁阿 Billy 咧就同阿動弘法師就講起你知唔知道佛門警訊嗰度登咗2張相片啊？嗰2張相片唔係你嚟嘅嗬，係咪你嚟㗎？咁啊動弘法師咧就將佢自己食肉嘅事咧，就一五一十咁講晒俾阿 Billy 聽。咁佢當時就已經講咧，佢話佢身體唔好，佢需要骨膠原，佢要食肉嚟補充咁樣。咁亦都喺同 Billy 傾偈嘅過程中，咁亦都有提及過咧一個司機，一個叫田傑嘅司機。咁佢哋2個咧就經常喺車嗰度咧就講好多嘢嘅。咁而阿法師咧都有啲擔心，究竟佢喺車入邊講嘅説話會唔會咧已經係即係俾人哋偷錄咗？咁佢都有啲擔心嘅咁樣。咁至於錄咗幾多嘢，有幾多嘅資料，咁呢啲我諗我講到咁多，就如果有需要嘅話，咁我諗東周刊佢哋會繼續去登或者繼續乜嘢，我就唔講啦咁。咁總之就係因為阿動弘法師同阿 Billy 自己就認咗好多嘢，即係尤其是係食肉嗰個部分。
咁所以咧，其實到東周刊出嘅時候，有呢一個聲明咧，已經係話自己食肉咧，就已經係一早知㗎啦。咁所以你會見到東周刊其實喺出呢個報章雜誌嘅時候咧，當晚咧亦都喺佢哋嘅頻道嗰度咧出咗一個訪問嘅。咁就係針對咧，究竟和尚可唔可以因為病而食肉咧？就同我拍咗一段片嘅。咁都係喺同一日出嘅。咁即係因為其實一早已經知道佢嘅解釋係乜嘢啦。咁而咧喺阿洞雲法師嘅聲明啦，即係因為後來就出咗呢個週刊啦。咁洞雲法師就隨即咧就出咗個聲明，亦都解釋咗自己食肉嘅原因啦，係因為佢有病，佢需要補充骨膠原咁樣，即係大致係咁樣啦，即係補身咁樣。咁於是乎咧，呢個聲明上面咧就出現一個好奇怪嘅人啦，就出現咗一個名，佢就話我食肉咧，即係法師話自己食肉咧，個問題咧係因為阿陳金怡俾佢食嘅，係陳金怡供養嗰啲肉俾佢食嘅。意思即係講咧，罪魁禍首問題咧，全部都係出喺呢個陳金怡嘅身上。咁呢一個咧係我第一次聽到呢一個叫陳金怡嘅名嘅。咁隨即咁我就去問啦。咁因為嗰陣時已經係同呢個鬼王咧，就收到鬼王嗰個叫做信息啦嘛。佢通過 Facebook 嗰度揾我。咁因為我就已經同佢講話，你已經訪問咗東周刊，你唔好周圍去講話東周刊會出或者東周刊做啲乜嘢。咁大家就已經有咗聯絡啦。咁你會睇到咧，我就問佢啦，乜嘢係金怡啊？我以為佢姓金嘅當時。咁佢就話係一個叫陳金怡嘅人。咁嗰陣時我亦都上網咧就做咗一啲search，咁就揾咗一個生得好靚嘅女人，一個叫陳金怡嘅女人，係天賜地產嘅，幾靚女嘅。咁我係咪呢一個啊？咁佢就鬼王就發翻一個圖片俾我，就話唔係啊，係呢個變咗另外一個人，唔係個靚女嚟嘅，原來即係一個發大咗4倍嘅一個婦人咯，即係一個年紀大嘅婦人咯，唔係嗰個靚女。咁可能以前佢係好靚女嘅，即係我可能你知我做資料搜集㗎啦，即係抄啲圖片，咁就抄咗一個佢好耐以前嘅相片出嚟。咁就一間地產公司。咁好啦，咁呢個就係應該係3月6號啦。咁嗰陣時3月5、6號啦。咁我就問佢，因為我覺得好奇怪，點解會有呢個人提呢個陳金怡咧？咁於是咧，咁我又再查啦。咁今次咧就俾我查到啲咩咧？我就查到咧，原來咧呢個陳金怡咧，佢咧牽涉一間叫做海利山國際學校嘅醜聞入邊嘅。咁我再追查呢個海利山，就發現哇，呢間嘢原來咧就收咗人哋好多嗰啲學生嗰啲債券啊！即係原來香港讀書好奇怪，啲人讀嗰啲好唔名貴嘅國際學校咧，係要咧俾錢去買一個叫債券嘅嘢，人哋先收你個細蚊仔讀書嘅。其實我一路都覺得呢樣嘢好奇怪嘅，即係每一個細佬哥佢哋即係都係點講啊？平等噶嘛，係嘛？點解喂生辣痢咩要俾咁大嘅保證金你先至收？咩事啊？點解你個細佬哥要俾咁多錢人哋先至去收你咧？講係幾百萬啊！我聽我細佬講啊，話有一間國際學校咧，成1000萬啊個 debenture，你要俾1000萬俾間學校揸手，人哋先俾你個細佬哥去入讀。咁好多大公司，譬如上市公司啊，咁佢哋有啲嘅叫做福利俾啲員工咧，就係話上市公司會買呢啲債券啦，買完之後你幫佢打工咧，你啲仔女因為上市公司揸住啲債券，咁所以你細佬哥就可以入到最好嘅學校啦。咁好似即係我細佬啊，佢嗰啲仔女嗰陣時讀嗰間咧都好勁嘅，咁都係因為有上市公司 back up，所以就入咗去讀啦。你知唔知有個球場上面咧啲保鏢啊多過啲老師啊？即係邊個嗰啲大粒佬啊，嗰啲孫啊，邊個啲仔女啊，咁一個細蚊仔有3個保鏢。咁喺個球場度打波嘅時候咧，全部都係嗰啲着住西裝嗰啲，戴住個耳筒嗰啲人咧，就喺度巡噶啦。咁個畫面好壯觀嘅，即係基本上係成個球場上面都係保鏢嚟嘅。咁我話佢點解你咁即係中意，即係點解你咁緊張要俾啲細蚊仔去讀呢啲咁嘅學校咧？咁原來個講法就係話，由佢哋細個嘅時候，佢就可以同呢啲最有錢嘅超級富豪嘅仔女一齊咁樣長大咧。咁呢啲人係由細玩大嘅朋友，咁到你將來長大咗之後，你社會做嘢，咁呢啲同你一齊讀書嘅人咧，就會變成你最好嘅朋友，你啲知己，咁就會好有利於你喺個社會上邊
踏出第一步嘅。咁所以好多人咧都好願意真係買咗層樓，壓咗層樓咧，都去買呢啲咁嘅債券嘅。咁就解釋咗背後嘅原因，即係問咗啲家長個原因就係話咧，好希望同呢啲超級富豪佢哋嘅孫啊，佢哋嘅仔女一齊成長，咁就會有利於將來出社會嘅。咁好啦，咁就解釋咗啦，點解海利山嗰啲債券成幾百萬嘅，200-300萬，佢哋都要去呢間國際學校咧？咁講原來咧就200-300萬係叫做平㗎啦，即係貴嗰啲成千萬嘅800萬嘅，咁已經係算係最平嗰間㗎啦。咁就好多人好踴躍啦。咁後來咧，當然大家如果留意翻新聞咧，你就會見到呢間海利山國際學校咧就執笠嘅。咁咧就好多人咧都失去咗佢哋擺落去嘅嗰啲嘅債券啊，佢哋俾債券去讀去留位咁樣。咁嗰度淨係債券都俾人哋即係夾咗成2億嘅。咁呢個海利山國際學校執笠嘅時候咧，就爭落街數都成3億幾。咁我睇到咁樣嘅喎，哇！呢個陳金怡同呢間嘢有牽涉嘅喎，咁樣。咁跟住我就再查落去啦，呢間海利山變咗咩啊？變咗奧斯丁學校？點解咁熟口面嘅咧？因為我都係花生友嚟噶嘛，我都有跟阿黃清霞單嘢噶嘛。原來呢間奧斯丁啊，就正係阿黃清霞聲稱喺嗰度做嘢間學校嚟嘅。咁於是咧，我就諗，咦，單嘢好古怪喎！海利山明係老千局嚟嘅，然後咧又楞咗去呢間海利山，又改咗名就叫做奧斯丁。點解可以咁樣俾你攞到牌嘅咧？又奇怪喎。咁點解呢個陳金怡喺呢件事入邊有咩拉楞咧？咁嗱呢下咧就引起我好奇啦。我個好奇點並唔係喺和尚食肉嗰度嘅，我其實個好奇點咧就係喺黃清霞同埋呢個陳金怡呢間學校，我係好好奇啦。呢一刻咧我就真係好想知啦。咁好啦，咁我就喺呢個時候咧，咁我就你睇到嗰啲對話啦。咁我就應該係3月6號啦。咁我就一路就問呢個陳金怡嘅嘢。咁我聽下就覺得呢個鬼王咧，好似係幫住阿陳金怡嘅喎，因為我就一路 send 嗰啲海利山嗰啲醜聞啊啲嘢，我就喂呢個人唔係好人嚟嘅喎。咁你睇到啊鬼王嘅答覆就好似係一路喺度即係辯護咁樣，咁我就開始感覺到咧，佢哋兩個係 friend 嚟嘅。咁我就話啦，喂，不如咁樣啊，嗱，你嚟揾我啦。咁我喺澳門拍緊戲噶嘛，嗰陣時我拍緊一套即係叫做《幸運閣》嘅戲，一套藝術電影嚟嘅。咁我就諗，咦？不如我咁我梗係唔會撲翻嚟香港見佢啦。我就話你會唔會嚟澳門見我啊？喂，點知佢真係嚟喎咁樣，咁即係非常之想爆呢件事，想講嘢。咁我就話，咁你會唔會同阿陳金怡一齊嚟啊？其實我係唔係好有興趣呢個鬼王法師嘅細佬講乜嘢？我係好想知道海利山嘅嘢。咁而咧，我亦都喺嗰個時候咧就上去 YouTube 嗰度做咗啲 research。咁我就發現咧，呢個陳金怡咧係被稱為博士嘅。我感覺就係成單嘢同黃清霞嗰單嘢咧係同出一轍嘅。我覺得一定係有問題。總之個直覺就話俾你聽，咁多博士嘅咩？係咪咩學校嘅博士咧？或者係真嘅？我好想知啊，好想問咯。咁而咧呢個鬼王咧，咁就真係應承咗我咧，就3月7號就過嚟澳門揾我啦。咁好啦，咁3月7號咧點咧？咁3月7號咧，其實就我老公就好嬲嘅，就話咧你俾我唔夠24小時嘅通知，你話俾我聽有2個人，你都唔知人哋咩背景嘅，仲要話係一個成3億嘅老千局嘅，你話我聽你要去見人哋。而家呢個時候即係好 last minute 通知，咁我就話你唔好嚟啦，我自己去啦，即係唔想牽連你啦，有啲咩嘢，咁佢梗係唔制啦。咁好啦，咁我哋就約咗喺一個畫畫嘅地方，一個畫室嗰度咧就見面嘅。咁我係點處理咧？咁我咧其實就我老公就話先睇一睇咩事先。咁其實嗰陣時佢已經係有保鏢就喺附近噶啦。咁咧就睇下究竟會唔會係嚟傷害我嘅，因為唔知道會唔會係你知啦，即係我踢爆咁多嘢嗱，而家計一計條數啊，我都其實好多牙齒痕嘅。你記唔記得啊？嗰陣時陳方安生嗰個大佬阿方萬新驗骨案、彭楚營案，你記得㗎啦。我喺度一講親彭楚營啊，真係又有咩風吹草動啦喺呢間屋。彭楚營案咧嗰陣時受到幾大嘅壓力咧，係嘛？搞到俾阿方萬新咧就出禁制令，唔俾我查呢單案都有㗎啦，係嘛？咁
跟住就定位置啦嚇，咁多爆咁多嘢，咁都唔知道呢個鬼王會唔會係同嗰啲嘢有關噶嘛？咁其實就要小心。咁點樣去處理咧？我係唔係即刻就同阿鬼王去做訪問啊，或者帶佢去我哋準備做訪問嘅地方嘅？咁當其時咧就分開幾 team 人嘅，因為真係好急嘅。咁咧我哋係冇 cameraman，我亦都冇呢啲無線咪，乜都冇嘅。你見到我啲直播有幾咁homemade 幾咁唔 professional， 你已經知啦。我係拎住個手機，連個架都冇嘅。開始嘅時候做直播都係拎個手拿住成個鐘頭同你哋傾嘅，即係我唔係有咁多儀器嘅。咁好啦，咁我就冇啲乜嘢儀器都冇。佢哋突然間真係嚟話嚟澳門，本來嗰陣時都係諗住大家見下面，即係問下啲料嘅。但係我覺得咁樣見面問咗料之後，佢到時唔認，話佢冇講過，我點證明咧？咁於是咧嗰日點咧？嗰日咧就有一 team 人咧就係嗱，你知我拍緊呢個澳門嘅電影啦，叫做《幸運閣》嘅。幸運閣個導演咧就叫做黃婷婷，係一個女導演嚟嘅，喺澳門嚟講都好知名，係一個天才電影嘅導演嚟嘅，自己識好靚女，咁又係演員嚟嘅。咁我就揾阿黃婷婷，我話喂，點啊？有冇 cameraman 可以即係俾我一個啊？咁因為已經係夜晚啦，第二朝早佢哋就嚟啦，趕唔切，揾嚟揾去都唔可以即刻 set up 到，就揾咗黃婷婷嘅丈夫，揾咗佢個老公嚟幫手就做 cameraman 幫我哋揸機嘅。咁阿黃婷婷嘅老公就同埋我老公咧，就去咗嗰個我哋準備叫佢嚟做訪問嘅地方咧，個畫室嗰度咧就 set up 啲機啦 ，set up 啲燈啦嗰啲咁嘅嘢啦。好啦，咁然後咧就另外一方面咧，我咧就去見呢一個鬼王同埋見阿陳金怡啦。咁喺嗰度咧，因為我係自己一個人去嘅，咁其實當時咧就已經有保鏢咧，即係何家咧已經有啲保鏢咧。就喺我哋見面嘅地方，喺嗰度附近咧，就已經係喺嗰度暗中保護噶啦。如果萬一真係有事嘅時候，就保護我啦。但係喺帳面上我一個人去嘅。咁我約咗佢哋咧，就係喺一間酒家嗰度，就約咗喺綠棉酒家嗰度見面嘅。咁當其時咧，因為都係冇預約到啊，即係求其就揾一間酒家，咁我就係坐喺大堂嗰度等佢嘅。點知阿鬼王咧就遲到。咁我去到約咗佢12點鐘嘅，佢12點半都唔見人，我就再用電話去揾佢。嗰陣時我已經有佢嗰個手提電話嘅 WhatsApp 啦。我話俾你係咪嚟㗎？咁哎呀對唔住，我而家先瞓醒咁。咁因為咁樣，咁我喺大堂度坐咗半個鐘頭外等啦嘛已經。咁啲大堂咁我就個部長就話不如咁啦，我哋有間房啊，你入去間房度啊。嗱呢個真係又係天意嚟嘅。個房嗰度有咩事錄起上嚟就靜啲咁樣。咁但係其實我應承咗何家啲保鏢就我唔入房嘅，我係坐大堂嘅。有咩事起上嚟可以有咩攞把刀斬我，你大堂都易搞啲。我又唔聽話啦，當然咁我就走咗去個房度就坐咗喺度啦。咁而咧房嗰度咧，我身上面嗰陣時係揸住一架嗰啲叫攝錄機嘅，我就將嗰個攝錄鏡頭咧，其實就已經係夾咗喺嗰個貴賓房入邊嗰個電視機上面條電線嗰度嘅。咁好啦，咁佢哋卒之咧，我就等到佢哋嚟啦，佢哋就入咗嚟間房度啦。入咗嚟間房度，佢係帶多咗個人嘅，帶多咗個大隻佬嘅。咁咧就係阿鬼王陳金怡同埋大隻佬嘅。咁好多謝咧，即係露營酒家啲夥計啦，因為我入去嘅時候其實有講咗俾佢哋聽，我而家係查緊一單案嘅。咁咧就我都好驚我會有咩危險嘅。咁我亦都喺嗰10分鐘入邊咧，我係大概講咗我喺度做緊啲乜嘢嘅。咁所以咧，我哋當時有啲夥計嘅協助咧，我哋係將嗰個排位咧，即係嗰個坐嗰個方法咧，就係全部排好咗。佢哋係一定係淨係得個3個位可以坐噶啦。咁我就坐咗呢個位，而個鏡頭喺呢邊嘅。咁但係當然我係計少咗，我唔知道佢帶咗個大隻佬嚟嘅。咁其實都有打個突嘅，因為我入咗間房啊嘛，人哋都話俾你聽有咩事喺房度發生，救你唔到咯。但係我都去做咗，其實真係唔啱嘅。OK， 我係唔應該完全唔顧自己個安危嘅。咁好啦，入咗間房度之後咧，先頭都好大張力嘅。咁但係咧，慢慢咧，其實呢餐飯好有用嘅，因為呢餐飯第一就係話佢哋究竟帶咗幾多人嚟。會唔會係一個局嚟嘅？咁後出邊啲人已經喺度睇緊，佢哋係有冇帶其他人啊？出邊係點樣？即係喺出邊已經睇緊，究竟我個危險度有幾高嘅？咁而咧，即係我亦都想大家叫做可以 loosen up 咧，即係大家可以放鬆啲。咁一陣間去做訪問嘅時候就會比較好啲。如果你一嚟就做訪問，就仲難做嘅。咁亦都我要睇下評估下佢哋今次喺出邊帶咗幾多人嚟。應該你帶咗成班人嚟斬我都要知嘅，係咪啊？
咁好啦，咁就嗰個食飯嘅時候咧，其實係有錄起晒嘅，有一個攝像頭係將成餐飯入邊講嘅嘢係錄咗嘅。咁呢個亦都係保障我自己嘅安全。咁同埋有啲乜嘢嘢都係可以攞嚟做證據嘅。咁食飯嘅時候嘅嗰啲帶咧就冇公開到嘅。咁嗰啲帶咧其實主要都係講翻佢哋同阿動雲法師一啲嘅比較皮毛啲嘅嘢，但係我就不停叫佢哋食嘢啊咁樣，即係嗰度就如果你哋好有興趣睇嘅咁都可以俾你哋睇嘅，冇咩秘密嘅。咁但係呢一段片就阿陳金怡同埋阿鬼王咧係唔知我有嘅。咁如果個大隻佬咧係邊個咧？個大隻佬咧就係阿陳金怡嘅助手嚟嘅。咁因為陳金怡係唔識英文嘅，咁呢一個助手咧係識英文嘅，咁係幫佢處理文書啊，幫佢做嘢嘅。咁雖然好大隻，但係咧後來咧就都覺得佢冇威脅性嘅。咁好啦，食完咗餐飯之後，咁我哋就去呢個畫室啦。咁去到畫室嘅時候，其實我已經同佢哋講咗咧，我係要做訪問嘅，要將啲嘢錄起嘅。因為就阿鬼王就好牢嘈，佢就話咧東周刊就淨係登咗阿動宏食肉嘅嘢，其他講俾佢聽嘅嘢，包括捐款啊、工程嘅問題啊，好多嘢咧，佢就話東周冇幫佢登，佢就非常之唔滿意東周。咁如果你睇翻我同佢哋訪問咧，你都見到佢不停喺度就埋怨咧，就話東周可能唔敢登咁樣嘅。咁好啦，咁佢就咁後來就坐低咗，一坐低咧，其實基本上我都係問嘢噶啦。咁個整個訪問你就會見到我問咗啲乜嘢啦。咁我就有得去呢個陳金怡講啦，就講晒佢同動雲中間嘅嗰啲叫做合同嘅恩怨啦。咁大致上我嘅講法咧就話咧，呢個合同咧就呢個係陳金怡嘅講法啦，即係我係將佢濃縮咗。咁你哋如果唔想睇咁多片嘅，我就濃縮咗，你就自己要去再追查多啲嘅，你就去睇佢自己點講啦。我濃縮啊。咁就阿陳金怡嘅講法就話咧，佢咧就同阿動雲法師咧就識咗好一段時間啦。咁啊陳金怡咧，因為咧就做生意嘅，咁佢就有啲錢，經常咧就捐錢俾人。咁啊包括咧佢亦都係呢個動雲法師嘅金主。咁咧就動雲法師咧佢有一個物業就係喺呢個荃灣嘅叫做荃灣文教中心。咁呢個物業咧唔單止咧佢哋當時買嘅時候欠咗，即係爭唔夠錢啊！動雲法師買嘅時候爭咗96萬。佢就借咗96萬俾佢可以完成呢個交易之外咧，陳金怡咧仲喺佢自己咧就掏腰包就幫佢裝修咗200幾萬，連啲燈啊乜嘢咧都係陳金怡送嘅。咁咧就一路以嚟咧佢哋嘅關係都非常之好嘅。咁因為陳金怡好大方，成日都周圍啲捐錢啊，又好願意使錢喺阿動雲法師身上嘅。咁啊直至到咧動雲法師咧就同阿慈山寺就鬧得好不愉快啦。咁於是咧就離開咗。離開咗之後，佢就去咗呢個鹿湖嗰度咧就做主持啦。咁喺佢鹿湖裝修期間咧，陳金怡咧就收留咗阿動雲法師咧，就住喺佢嗰個德悦農莊。德悦農莊就喺上水嘅。咁喺呢個農莊入邊咧，法師咧就同阿陳金怡就講，就話自己身體唔好，咁就要食肉。咁於是陳金怡咧就開始煲肉湯俾佢飲啦。咁後來大家越嚟越熟嘅時候咧，就更加咧就冇晒戒體啦。咁就開始就食 BBQ 啊、沙爹雞啊，跟住動雲法師就自己去個農莊度叫個廚師煮咖喱雞啊，煮好多魚啊嗰啲咁嘅嘢，就總之係開始食肉噶啦，已經係食得好犀利添嘅。咁啊，跟住落嚟咧就發生咗咧就係呢個叫做工程合約嘅嘢啦。咁咧就一路咧原來咧阿陳金怡咧就同阿動雲法師咧就想去重修呢個叫做精舍，呢個鹿湖精舍嘅。咁呢個鹿湖精舍咧就係位於喺大嶼山嘅，係一個歷史悠久嘅一個叫做道觀開始嘅。咁後來就改型咧就成為一個佛教嘅道場。咁咧兩個寺廟嘅，一共咧就有一個叫鹿湖精舍，另外咧有一個叫做佛傳寺。咁鹿湖精舍同埋佛傳寺咧都係呢個鹿湖嘅屬於呢個廣善堂。呢個叫做呢個組織所擁有嘅。咁廣善堂咧就係一個叫做祖堂地嘅嘢嚟嘅。咁祖堂地咧就係新界一種嘅物業持有嘅方式。我哋好多時都會知道啦，自己持有物業係個人持有啦，我哋可以公司持有啦，咁亦都可以咧係一個叫做祖堂持有嘅。祖堂持有都可以講係比較香港嘅特色嚟嘅。咁就多數咧都係嗰啲叫堂口啦，咁入邊咧就可以係嗰啲叫做鄉民嘅承繼人啦，亦都可以咧係一啲廟宇嘅。咁廣善堂咧，咁就當其時咧就係有兩個人咧，就係叫做持牌人啦，就叫管理人或者司理嘅，你叫做司理。
有兩個司理嘅，一個就係而家已經成90歲啦，好似聽見係有好大年紀嘅妙慧法師。咁呢個妙慧法師咧就係嗰啲好細個咧就俾人送咗去寺院嘅出家人嚟嘅。咁以前好興嘅，咁就話咧，如果你出世嘅時候生辰八字係唔係太好嘅，咁佢就會將呢個細佬哥咧就送去寺院嗰度做尼姑嘅。咁就喺個寺廟度養大，咁養大咗之後，咁咧就喺嗰度咧就一路就係發展咯。咁後來就可能妙慧師啲老師傅都唔喺度啦，咁就傳咗俾佢。咁妙慧師身邊有一個葉居士，佢係一個居士嚟嘅，即係一個普通嘅俗家人嚟嘅，就一路就照顧呢個妙慧師，咁就佢亦都成為師理，咁就相安無事就過咗好多年。咁直至到咧就佢哋認識咗洞雲法師之後，佢哋就好器重佢，覺得佢係一個人才。咁當然嘅，因為洞雲法師咧佢係博士生啦，咁亦都有個工商管理嘅碩士學位，喺出家人入邊咧有咁高嘅學歷咧就係比較珍貴嘅。咁所以咧就亦都我諗佢比較斯斯文文啊咁樣啦。有陣時會係啦嚇，即係有陣時斯斯文文，有陣時唔斯斯文文咧。即係總之我諗佢係對住啲老師傅就應該係留下咗好嘅印象。咁於是咧就加咗佢咧就作為咧師理啦。咁呢個廣善堂咧就一共咧就變成有3個師理啦。咁廣善堂咧就係呢個土地嘅擁有人，就擁有咗呢一個鹿湖嘅一帶嘅地方。咁咧就係有呢個叫做鹿湖精舍啦，同埋頭先講嘅佛傳寺啦。咁呢啲都係歷史悠久嘅建築物嚟嘅。咁中間有個湖添嘅，所以叫鹿湖。但係個鹿湖咧就好似乾咗塘㗎啦，定係變咗爛泥啊！我未去過睇。咁就成個工程咧就全部又整翻晒靚佢啦，包括嗰個湖都要整好佢咁樣。咁好啦，講到呢度咧，飲啖水先唞唞。咁好啦，咁講到咧就要裝修好佢啦。咁好啦，要裝修呢個地方，咁就一定要揾人嚟即係睇工程啦。咁咧就揾咗咧大概都有7至8個咧工程嘅公司啦，咁就嚟報價嘅。咁根據陳金儀嘅講法咧，最先嗰啲報價咧都要差唔多1億嘅，去整好呢個地方。咁跟住落嚟咧，就一路就有唔同嘅人報價啦。咁就報到最後咧，就即係呢一個又講翻啦，我就叫佢做報價。咁有啲人咧就叫做估價。咁究竟係報價同估價咧就有個分別嘅，因為呢個我都學咗啦。咁佢哋就話原來咧工程咧，如果你係做一個工程顧問公司，係咩嚟嘅咧？就咁講嘅就話，如果我要做一個好大嘅工程，咁因為入邊牽涉太多範疇啦，太多嘢要去管理啦，又要去管理呢個人即係嗰啲判頭有冇去收高價錢啊，啲物料用得好唔好啊？咁咧最好咧就有一間叫做顧問公司去做統籌嘅。咁呢個顧問公司咧，唔單止去幫你全部統籌，佢亦都會去睇下咧嚟投標嘅人，因為要公開招標嘅時候，就睇下投標嘅人佢個投標嘅價格合唔合理嘅。咁要去睇人哋合唔合理咧，你就先做咗個評估出嚟，知道大概係幾多錢，你先至可以去衡量人哋俾你嘅標書係咪合理噶嘛。咁所以咧就有啲人咧就話咧佢自己嗰個咧係一個估價嚟嘅，即係佢要知道個價錢大概，佢先至可以去評估將來入嚟嘅標書係咪合理嘅。咁但係陳金儀所講嘅咧就係報價嚟嘅，佢所講嘅咧就有好多人咧就入嚟報一個價錢俾法師，話俾阿法師聽，我要呢個錢就可以幫你整好晒你要嘅嘢啦。咁嗱，估價同埋報價，我哋會知道可能有啲人話佢嗰個係估價，但係我哋知道喺估價之外咧，即係做工程顧問嘅人之外咧，亦都係有啲人嚟報價嘅。咁就係講我要幾多錢就可以幫你完成啦咁樣。咁個價錢咧就由1億開始咧，就一路落咧，就落到去6400萬都不等嘅。咁好似仲出現過一個4000萬嘅估價定報價啦。咁總之個價錢就好多嘢上落。咁跟住陳金儀喺個訪問嗰度咧，我見到佢即係我同佢第一次見面啦，嗰個訪問嗰度咧，咁佢亦都有講咧，就有人咧就想去向阿陳庭華基金咧就基金會咧就去申請撥款。咁而咧，當其時咧就想將個價錢咧就由6000幾萬咧就抬高咗佢，去到1億。咁仲講咧呢個係法師嘅主意，就話原因就係人哋個基金係只會批到幾成嘅啫。咁你抬高咗嘅時候就啱啱好啦。咁呢個就係陳金儀嘅講法。咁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根據陳金儀嘅講法咧，就係話阿法師咧就帶咗佢。就呢個就唔喺訪問度講，係另外後來咧，我見到睇埋大佬 B 啊，即係我而家就綜合咗成個古仔講俾你哋聽。咁後來咧，阿大佬 B 即係阿邵子峰嗰個台咧，
叫做泰國油麻地咧，就去訪問咗阿陳金怡。根據陳金怡咧再補充講法咧，就係話呢一個洞雲法師咧係有帶過佢咧去見一個咧叫做潘卓雄呢個人咧，就係去幫佢做呢個估價。根據潘卓雄先生嘅講法咧，就係佢去做呢個估價，佢想去幫佢哋做顧問工程。咁於是咧佢就做咗一個評估，就話咧係要大概6400萬就可以，即係個工程係差唔多呢個價錢，就住有呢個估價咧，先至可以睇人哋投標啱唔啱嘅。咁當然呢個成個工程係冇投標啦嚇。咁好啦，但係根據陳金怡嘅講法咧，就話咧呢個6400萬咧並唔係一個估價嚟嘅，呢個係報價嚟嘅。佢嘅講法咧就係話，當時嘅洞雲法師咧就拉埋佢就上去就見呢個潘卓雄。咁當時咧仲有一個人咧叫做潘小文嘅，就落去樓下接佢嘅。咁呢個潘小文咧，我知道係記者嚟嘅，但係我就唔係好明點解佢會突然之間去賣口罩嘅。即係呢啲我就慢慢再去研究，因為其實呢個角色我諗就喺度穿插咯，就應該係冇咩太過同個案情有咩關係嘅。咁但係總之點樣都好啦，咁就呢個陳金怡咧就去同阿洞雲法師就拉住去見阿潘卓雄啦。咁而咧當時開會嘅時候咧，就好似洞雲法師咧就同阿潘卓雄兩個講嘅啫。咁點解要叫呢個叫做陳金怡咧就坐喺隔離聽嘅？咁我問佢點解帶埋你去咧？佢就話因為咧阿法師就叫佢準備千幾萬，就將呢千幾萬咧就作為6400萬嘅3成嘅訂金咧，就交俾阿潘生就可以開工啦咁樣。咁陳金怡咧其實就唔想攞個千幾萬出嚟嘅。咁佢就話咧，後來就離開咗阿潘生嗰度咧，阿陳金怡咧就自己揾咗啲判頭，就去睇究竟呢個工程幾多錢最平可以做到。咁於是咧佢就揾咗一班嗰啲叫做師傅啦，即係全部都唔係話建築師，又唔係則師，乜嘢牌都冇噶啦。總之係手作嘅，就揾咗班手作師傅，就去咗睇晒個工程之後咧，佢就話：嘿，我5300萬可以幫你做啦咁。咁於是咧，咁佢就同阿法師講，佢話：喂，你要同我攞千幾萬去俾，我唔想噶啦。咁不如我幫你做啦。咁陳金怡就毛遂自薦咧，就話俾阿法師聽，佢5300萬做到，總之做到佢滿意。咁仲同阿法師保證咧，如果法師冇錢咧，佢就負責籌款，總之搞到掂為止。呢個就係佢嘅講法嚟嘅。咁就於是咧，就喺應該係咪21年啊？就同阿法師咧就簽咗一張合同咧，就動工啦。咁佢嘅講法咧就話法師佢係1月份嘅時候，1、2月嘅時候咧就已經同法師講唔好俾阿潘卓雄做啦，就佢做。咁就話咧佢可以5300萬。咁佢就去到5月嘅時候咧，法師諗咗幾個月咧，先至咧應承俾佢做嘅。咁於是佢哋嘅合同咧，應該我睇係6月簽嘅，好似係咁上下嘅。我啲記性啊，睇下得唔得？記唔記得啊？冇寫低貓紙啊？咁好啦，咁總之長話短説咧，就話咧洞雲法師咧就同呢個完全咧就冇建築牌啊，又冇工程牌啊，又唔識畫圖啊，又唔識英文嘅呢個人啦。咁呢個陳金怡博士啦，咁佢呢個博士咧其實假㗎啦，即係因為我都可以攞埋阿陳金怡同我嗰啲 WeChat 啊，因為我同佢訪問完咗之後咧，咁攞咗佢個 WeChat，咁佢就竟然咧就夠膽就同我撐喎。我話：喂，你個博士學位係假嘅喎，佢仲同我撐喎。佢話我個博士學位係真嘅喎，佢個榮譽學位。咁我咧就掉咗好多證據出嚟俾佢啦，即係因為而家嗰個網嗰度你都可以睇到個刺針新聞咧，已經講咗佢呢一間叫做咩亞洲知識學院俾嘅嗰啲博士嘅文憑啊，全部都係假噶嘛。佢同我拗喎，仲要話佢嗰係真嘅喎。咁結果咧佢唔識英文啊，好難講俾佢聽啊，因為佢佢就跟住掟埋佢嗰個榮譽博士嗰個證書俾我啊，係佢掟俾我。如果唔係我哋點會有 copy 啦，係嘛？佢掟俾我同我拗，話佢嗰個係真嘅。咁我咧就當然就擺埋上網啦，大家睇啦。咁於是咧就全部網民就偵探啦。咁佢哋咧就話啦，佢呢個叫紐卡索大學俾嘅呢個榮譽證書一定係假嘅，因為呢間學校咧就喺澳洲嘅，好似佢咧就寫喺英國嘅定係美國嘅。咁然後證書上面啲字係串錯晒嘅。咁咧就 philosophy 又串錯嘅 ，honoris 又串錯，總之係成張紙嗰張叫做畢業證嗰張叫榮譽博士證書上面咧英文係錯漏百出嘅。嗰張榮譽博士嘅 cert 咧，嗱我而家擺埋喺度啦，嗱你哋就自己睇，你睇下咧，嗱上面咧就串錯字嘅地方，嗱呢啲就睇到啦。咁嗱我俾你睇埋咧呢一個證書後邊嗰頁先夠堅啊，後邊嗰頁
後邊嗰頁講咩啊？後邊嗰頁咧就有一個叫做學生 number 嘅。喂，你呢個榮譽噶嘛？我喺訪問嗰度都問佢啦，你係咪讀翻嚟㗎？嚇定係買翻嚟嘅？佢話又唔係讀又唔係買，人哋俾佢嘅。咁點解後邊會有學生 number 嘅咧？學生嘅定義就係上學啊嘛，你冇上學何來學生號碼咧？咁然後後邊仲有喎，話埋咧，你如果有任何質疑嘅對呢張嘢，你就可以咧直接去呢個電郵度問喎咁樣。咁而家陳金怡咧同我撐到行喎，就話咧我當時咧呢一張嘅證書我攞埋去教育局嗰度申請呢個叫做柯斯丁學校嘅時候，我都係用呢張嘢噶啦。阿大公網入職嘅時候都係用呢張嘢噶啦，人哋查過晒噶嘛，假嘅人哋會俾我過咩咁樣？佢真係撐到行噶嗱，你即係睇下啲WhatsApp，咁我就即係嗰啲 WeChat，即係如果你唔係咁樣喺度死撐咧，我其實真係都唔得閒去查。你咁樣死撐咧，我就會好好奇嘅，你搞到我好想知。咁我點咧？咁我就真係咧就寫電郵去問咯噃。嗰個電郵啊，原來係假噶。咁跟住咧，我就循住嗰個電郵咧，就睇佢有冇網頁嘅。因為通常咧，譬如你話譬如乜嘢雍晶晶.com 啲電郵啦，即係Gmail 咩，咁你有嗰個中間嗰段咧，應該多數係有一個網頁嘅。咁我就抽咗中間嗰度去睇，都係404，都係冇嘅喎，假嘅喎。咁我就諗啦，呢班咁嘅整假學位嘅老千咧，以前咧收人，你知唔知佢要收幾多錢啊？其實咧嗰陣時我都有收過呢啲咁樣嘅叫做訛騙嘅叫做假學位嘅。咁我話咧你又做咗好多善事啊，你又做咗好多貢獻啊，我哋咧就有間咩大學要俾頒呢個學位俾你啊。咁好多人聽見到好高興嘅。咁啊，一定係好想收嘅。咁你知道其實呢個叫做亞洲知識學院咧，呃咗好多人嘅。咁咧就你睇刺針咧，原來我哋好多立法局議員啊，甚至係特首啊，嗰陣時嘅特首啊，全部都幫佢站台嘅，因為冇人知道佢係假嘅。OK。咁啊，陳金怡都見到啊，原來周潤發個媽嗰年都攞埋嗰個榮譽博士啊。咁其實好多人都會好開心嘅。你收到咁嘅電話，話有間大學要俾個榮譽博士俾你。咁但係咧，我嗰陣時收到呢個電話係我秘書收到嘅，我就話我何德何能啊！嗰陣時係2000年嘅時候啊，應該好早期嘅啦。呢個陳金怡嗰個係2010年嘅，佢嗰個博士學位應該係第1、2屆啊，我係仲要早嘅。咁跟住咧就問佢喂，有冇咩條件？佢話冇㗎，不過俾個行政費98000。我心諗哇，你俾我啊98000，我唔好攞住去大陸嗰度讀書，我攞住嗰98000，我真係去咗政法大學讀個博士學位都唔使98000啊，好平嘅啫嗰時啲學費。好啦，咁佢就咁樣同我喺度撐啦，咁我就覺得喂好唔掂喎，即係我就開始查啦。咁佢就話攞晒呢啲要申請乜申請乜，結果咧係真係咧個電郵啊彈翻轉頭冇呢個網址嘅。咁我諗咧嗰陣時咧，以前啊，可能啱啱開始嘅時候係真係有啲騙子啊，坐喺個電郵隔離等你嚟問嘢嘅。曾經一定係有一段時間咧，你喺後邊打晒嗰啲 number 落去咧，你去問呢張證書係真定假咧，係有人會答你嘅。個騙子係會回覆你嘅，個騙子係會回覆你話呢張嘢係真嘅。我諗一定係經歷好多年咧，啲僱主啊或者啲機構啊寫呢個電郵，你跟住佢後邊咁去問咧。佢真係會回你話俾你聽係真嘅，但係自從幾年前呢單嘢俾有線電視嘅刺針踢爆咗之後咧，咁呢一個網咧個騙子就梗係唔喺度啦，嗰啲鬼就已經散晒啦嘛，就梗係冇人覆你啦，連個電郵都冇埋咯。咁後來我又都去查啦，呢個咩亞洲知識學院咯，就做好多啲 com search 喎，俾我查到咩咧？原來呢間亞洲知識學院咧就仲係存在嘅喎。佢哋咧其實就想將呢間公司咧就取消註冊，佢哋想走啊，佢哋就想話取消咗佢啊。但係點知咧就有人反對，就唔俾佢註銷。咁根據我問會計師講咧，如果有人想註銷，反對嗰啲人咧多數都係債權人嚟嘅，因為如果呢間公司註銷咗嘅話咧，你點追咧？係嘛？最驚就係佢唔見咗人嘅啫。呢間公司仲存在，仲有機會追。如果呢間公司已經註銷咗啦，你就真係冇得追啦。咁而咧呢間公司咧，其實咧當時咧俾刺針踢爆嘅時候咧，佢有1700幾萬現金㗎。佢咧就將呢啲錢咧就全部咧就過咗去佢自己一間聯營嘅公司，個名好似嘅亞洲乜嘢咁樣嘅。跟住然後嗰間公司就執笠啦。咁即係話咧冇得追啦，即係全部呢啲嘢咧去到最撈尾破產啊、註銷啊，你就去到一個叫撞到埲牆嘅 dead end 㗎啦。咁但係咧肯定一樣咧，陳金怡嗰個博士
榮譽博士一定係假嘅。咁於是咧，我查晒咁多嘢之後，我就話俾佢聽，你個榮譽博士係假嘅。咁亦都提晒啲證據俾佢睇，啲嘢係假嘅。咁好啦，到呢個時候咧，阿陳金怡咧亦都自己去做一啲調查啦。咁就肯定咗係假嘅，好似好唔想相信呢樣嘢係假嘅。嗱，我都明白嘅，因為佢冇咩點讀過書，咁咧就自己佢都叫自己做鄉下婆咁樣。咁如果呢一個嘅博士學位能夠令到佢彌補咗細個嗰時候冇咩點讀書嘅遺憾，咁再加埋咧，你都聽到佢講嘢好多口音，嚟到香港嘅時候亦都唔係話一下子就有好多人接受佢，咁都係帶有一種覺得你係唔同我哋嘅，你有啲叫最簡單講係有歧視啦。咁佢會覺得如果攞住呢一個博士嘅榮銜咧，佢就會令到自己個日子好過啲咁樣。咁呢個都明白佢點解咁唔想放手嘅原因。咁但係咧，去到最後嘅時候，佢自己去查咗，佢都知道係假㗎啦。佢揾咗佢嗰個大隻佬嗰個助手去幫佢查，咁佢就翻嚟佢話係假嘅。咁話你係假嘅，你打算點咧？我話你而家呢啲嘢，你行使假文件喎，你呢個犯法嘅喎，你要自己處理喎。咁跟住咧，佢亦都即刻就回應我啦。佢就話我已經同教育局講咗啦，教育局亦都知道呢件事啦，因為佢申請嘅時候佢用咗啊嘛。咁佢哋就話咧，要佢咧就搣柴，咁啊從此之後唔准再用呢一個嘅博士嘅榮銜，亦都要喺佢嗰個柯士甸學校上面所有嘅文具啊、紙張啊、卡片啊上面全部要除晒佢啦。咁佢就照做咗啦。咁亦都咧有同大公網佢以前嘅僱主咧就匯報呢件事，就話當時入職嘅時候咧呢一張嘢咧就係假嘅。咁啊陳金怡亦都講咧，其實入職嘅時候佢冇用嘅呢份嘢，但係後來咧係有人去質疑過佢，去老闆嗰度咧就告佢一狀，就話咧佢嗰個博士榮銜係假嘅。咁所以咧佢喺有人告狀嘅時候咧，佢有攞過呢一張嘢咧去俾佢老闆睇嘅。咁即係都係叫佢用過，叫行使過。咁所以佢一定要自己處理嘅，因為呢個始終係一個假嘅文件嚟嘅。咁好啦，咁佢呢一 part 咁佢就冇得抵賴啦，佢真係假博士嚟噶啦。咁好啦，咁講到呢一度咧，咁就係嗰啲工程嘅問題啦。咁好啦。咁點解佢又會同呢個棟宏法師反面嘅咧？咁樣，咁原來咧一路以嚟咧，陳金怡咧就同阿法師嘅關係都係唔錯嘅。咁啊鬼王就係咧令到呢件事咧產生變化嘅人，就因為鬼王咧學是非，走去咧就令到陳金怡同阿法師之間嘅關係咧就決裂嘅。咁啊講下鬼王係咩嚟嘅咧？咁啊鬼王咧就係棟宏法師個細佬嚟嘅，係佢屋企入邊最細嗰個細佬嚟嘅，咁啊叫做譚偉雄，我哋就叫佢做鬼王啦。咁啊鬼王咧就話咧自己咧就係一個巫師嚟嘅，就係一啲叫陰法啦。咁有講陰同陽啦，咁你聽嘅陰咧都係比較黑暗啊，比較陰暗啊，呢啲叫做邪門啊，啲咁樣嘅感覺嘅嘢嚟噶啦。咁但係當然鬼王自己就話佢用呢啲陰法咧係做好事嘅，咁呢個就睇你點睇啦咁樣。咁但係如果講係佛教咧，就應該係唔會去接觸呢啲咁樣嘅陰法嘅嘢嘅，即係始終呢啲係邪道嚟噶嘛，即係唔係話你拜佛唔會叫你去做呢啲咁嘅邪術嘅嘢噶嘛。咁啊鬼王咧就訪問入邊咧講嗰啲話咧，就聽到大家耳都側埋噶啦，即係中文都要揾個中文翻譯咁上下噶啦。咁好啦，咁佢咧嘅講法就係話呢個棟宏法師咧就比較迷信嘅，就中意咧信嗰啲占卜啊、風水命理啊、鬼啊呢啲咁嘅嘢啦。咁咧而咧佢咧一路以嚟咧阿鬼王都係喺馬來西亞嘅，尤其是疫情期間，咁佢都冇嚟過香港嘅。咁佢同阿陳金怡咧就係幾年前咧係通過棟宏嘅介紹咧，就喺個電話上面相識嘅。咁後來咧就去到2022年嘅中秋節咧，佢係第一次就嚟香港，即係佢叫第一次去呢個叫做鹿湖啦，就係嚟佢唔係第一次嚟香港，係第一次嚟香港見到阿陳金怡，就係喺呢一個2022年嘅中秋節嘅。咁好啦，鬼王咩角色咧？咁原來咧棟宏法師就好多信眾嘅。咁呢啲信眾都好多疑難雜症嘅，咁就好似我哋睇武俠片咁樣，當你有啲咩煩惱，你就會走上去高山嗰度咧，個書生啊或者個劍客咧就會去揾個大師咧就指點迷津嘅。咁啊都好多人咧揾阿棟宏師指點迷津嘅。咁當中咧就包括咧有啲人咧冇仔生都揾佢嘅。咁咧就話有一對夫婦就結婚多年啊冇仔生，咁於是咧就揾阿棟宏師啦。咁啊棟宏師咧就話咧就可以幫佢，咁就點幫咧就揾咗
鬼王，咁鬼王咧就喺馬來西亞度就通過個電話，我諗而家電話嘅發明幾犀利啊！原來可以通過電話嘅電波作法，犀利。咁咧就話鬼王咧就喺呢邊拎住個電話，嗰邊咧就俾晒嗰啲時辰八字，於是咧就咁樣啦。咁於是咧就產生一個叫做魔術效應啦。咁咧鬼王咧就話佢去問咗佢後邊嗰個大鬼或者一個神咩都好啦，就話俾佢聽，呢兩公婆啊有俾人哋落咗魔咒嘅，唔淨止係佢落咗魔咒啊，佢後邊有家人啊，世世代代都俾人落咗魔咒啊，係唔會有仔生嘅。不過唔緊要，我咧就可以作法，咁咧就令到咧佢個運程改變啦。咁咧就話咧，自從呢個電話通完咗之後嘅1個禮拜之後，嗰個不育嘅女人咧就突然間就有咗 BB 喎，跟住咧仲話係仔嚟嘅喎，照一照。咁於是咧就非常高興啦，咁就於是咧嗰個人咧就捐錢啦。咁咧就好似話俾咗幾千蚊利是仔俾阿鬼王啫，阿法師。咁但係咧，阿法師咧就嗱呢個就俾咗幾千蚊利是，咁啊冇嘢啦嚇，咁好啦，咁啊好啦。另外一個咁咧就係話咧有個鄧生個孫咧就入咗 ICU 就救唔翻啊，又好慘啊，即係話冇咗個孫仔啊，跟住個孫仔又急病啊，揾唔到咩原因，又係咁樣通過電話作法，個孫仔就起得翻身啦咁樣。嗰度咧又係俾咗一封利是，佢好似係17,000蚊咁樣，咁好啦咁樣。咁喺長久以嚟咧，尤其是疫情嘅時候咧，呢個法師咧都係通過咁樣係電話嘅形式咧，就去幫人作法。咁啊，其實咧，阿鬼王就話法師咧就冇法術嘅，佢就有法術嘅。咁其實都好奇怪嘅。一個係和尚，一個咧就係巫師，一陰一陽，即係一個魔一個道，可以係兩兄弟咁，即係其實都唔怪得知呢一個連續劇咁有戲劇性啦。咁好啦，咁啊於是乎咧，咁啊相安無事啦。呢個就作法，呢個就收封利是 OK 嘅。唔 OK 嘅地方咧就係咧，到2022年嘅時候咧，鬼王真係嚟咗香港啦。嚟咗香港之後咧，就發現咧，原來佢係收咗幾千蚊啊，萬零蚊利是，但係咧嗰啲得益人咧，嗰啲真係多謝你阿彌陀佛嗰班咧，就捐幾百萬去俾阿洞宏師。咁於是鬼王就開始覺得，哇！你俾翻咁少錢我，你啊袋咁大份，咁啊梗係唔得啦。咁於是就揾阿洞宏師分翻啲啦，俾翻就追住佢就要攞翻300萬，因為嗰度就捐咗好多錢。咁啊洞宏師梗係答佢唔得啦，人哋啲錢捐俾個廟噶嘛，係咪捐嚟起廟噶嘛，點俾你咧？咁啊於是咧就反面啦兩個人。好啦，反咗面之後啦，咁其實咧阿洞宏師原來咧就一路咧就有同阿鬼王咧就呻嘅，就話咧阿陳金怡啲工程係做得唔好啊，又貨不對版啊，又點啊，好多投訴嘅。咁咧，然後咧就又 send 咗好多 WhatsApp 咧，就去鬧阿陳金怡嘅，就 send 咗啲即係唔係 WhatsApp WeChat send 咗好多微信咧，就去鬧阿陳金怡嘅。咁啊鬼王咧就收埋咧，阿洞宏師咧就學阿金怡是非嗰啲料收埋。喺佢攞唔到錢嘅時候，阿洞宏師唔肯俾幾百萬嘅時候咧，好啦，佢就拎晒呢啲嘢咧，就學是非俾阿陳金怡聽啦，放晒啲嘢俾佢聽啊，放晒啲帶俾佢聽。咁啊最傷嗰個帶咧，就係咧阿洞宏師咧就鬧阿金怡，就話咧呢個人係點唔好啊！我望佢咧啲仔女要小心啊，又話咧騎馬跌死佢啊，跟住又生 cancer 又 hospital 啊咁樣。咁嗰段嘢，咧其實係最傷害性嘅。咁當阿鬼王攞咗阿法師就阿陳金怡啲仔女嘅嗰樣帶俾阿陳金怡聽咧，咁聽完之後咧，咁就反面啦。因為點解咧？後來阿大佬 B 去訪問阿陳金怡嘅時候咧，就問阿陳金怡點解佢會話騎馬咁過癮嘅咧？即係點解會話即係同你鬧交會講到話騎馬跌死邊個啊？咁啊陳金怡就話原來佢個女係騎馬嘅。咁所以咧咁樣講咗之後咧，陳金怡就真係嬲到咧就不得止啦。咁啊原來先知原來法師喺佢背後講咗咁多嘢。咁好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咧，阿陳金怡咧又爆翻阿法師啲料俾阿鬼王咯。咁啊陳金怡咧就拍落阿法師好多嘢嘅。咁啊一共咧有4條片就拍咗佢食肉嘅。咁嗰陣時佢哋係好 friend 噶嘛，佢哋係阿法師叫肉食啊，叫阿菲律賓人叫廚房整嗰啲咖喱雞啊，日日都係咁進行緊嘅啦。咁啊陳金怡又唔係錄晒佢每次食咖喱雞食魚嗰啲嘅，但係嗰晚咧2022年嗰晚就係中秋節，佢哋喺出邊咧就中秋慶祝，咁啊好多嘢食。咁嗰晚咧就拍咗啲片嘅。咁陳金怡咧係有拍1條片，另外咧田傑就拍咗3條片嘅。所以你見到咧其實咧而家流出街咧就大概係2條，一條咧就係阿洞宏法師正面嘅，然後咧就一條咧就係洞宏法師背面嘅。咁其中一條係陳金怡拍嘅，咁有一條咧就係田傑拍嘅，咁仲有2條嘅，都係喺度食肉咁樣嘅嘢㗎啦。咁好啦，咁啊陳金怡咧我就當然有問佢啦，因為其實有個講法就係話陳金怡勒索法師嘅喎，你拍埋佢咁多片，你仲唔係諗住勒索佢咩？
咁佢又梗係唔認啦。咁佢就話咧，當時大家玩埋一堆，就咩片都拍嘅。你見到個法師擰轉頭都係喺度笑緊嘅，即係法師就係開心嘅，拍片嘅時候就唔係偷拍嘅。咁所以咧，佢就話法師係知道嘅咁樣。咁而且咧，佢哋咧就當時咧有個微信群嘅。咁呢個嘅帶咧喺佢哋4-5個人嘅微信群入邊咧，都大家發嚟講笑嘅，即係冇嘢嘅。咁好啦，咁但係你哋玩嗰陣時冇嘢，反面就有嘢啦。咁於是咧，阿鬼王咧就翳陳金怡咧就攞到呢啲片。咁啊，陳金怡應該係發咗2條片俾阿鬼王嘅啫。鬼王就捏住呢2條片，咁就走去即係又搞法師啦。嗱，如果你話邊個人咧係真係有利用過啲片去施壓力嘅咧，我諗鬼王係應該係第一個去施壓力嘅。鬼王攞住呢啲片去施壓嘅。咁好啦，咁鬼王攞咗啲片之後咧，咁走去爆料啦。咁走去揾大公報嘅。咁大公報咧就好似係做咗訪問嘅，但係到最撈尾咧就係決定唔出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嚟佛門警訊咧就嚟開始揾我啦。咁佛門警訊貼咗2張相啦。咁後來就演變成一路就揾啲記者爆料咁樣成啦。佢哋好似喺大陸都試過爆料嘅。咁就係阿鬼王拿住嗰2段片咧就周圍去搞啦，就係咁樣起嘅。咁好啦，咁陳金怡咧當然就會好嬲法師啦。咁就攞住個帶咧就同阿法師講，點解你要咁樣話我？咁於是咧喺嗰度咧佢哋嘅關係係好返嘅。點解咧？咁因為阿陳金怡就直情去問阿法師，點解你要咁喺背後鬧我？阿法師就話：因為你啲工程好貴，你咧就1700幾萬啦，話做咗前期工作，但係咧人哋隔離個廟500萬都唔使啊，唔係佢話隔離個廟2000幾萬就已經整得好金碧輝煌好靚啦，乜嘢都做晒啦，你個報價要咁多即係由5000幾萬係唔值嘅。咁樣就呢個就法師就咁樣講。咁於是佢哋就異口6面咧就坐喺度講個問題喺邊度，點解法師咁嬲陳金怡啦？咁好啦，咁法師嬲陳金怡嗰個講法就係因為人哋原來隔離個廟2000幾萬做得咁靚，你呢個價錢就唔啱嘅。咁陳金怡5000幾萬點計出嚟嘅咧？2張合同嘅，第一張合同咧就係3000幾萬嘅。咁呢張合同咧就係淨係整鹿湖精舍嘅啫。另外一張合同係2000幾萬嘅，就係整佛傳寺嘅，夾埋係5000幾萬嘅。咁佛傳寺咧只係開咗少少工嘅啫，就係啲拆卸嗰類嘅嘢嘅啫。咁但係咧鹿湖精舍咧就做得比較多嘅嘢噶啦，已經係可以做到咧，佢哋做到法會入邊嗰啲廁所整好晒，整咗10幾個廁所整好咗個屋頂咁樣好多嘢噶啦。咁好啦。咁但係法師就話咧貴，咁於是咧佢哋咧一干人等就全部咧就去嗰個話整得好靚嗰個廟嗰度2000幾萬個廟咧，就去睇人哋個廟點整啦。咁陳金怡法師鬼王全部就去睇個廟啦。睇完咗之後咧，咁陳金怡就解釋俾法師聽，呢一個同呢個唔同㗎，點樣唔同啊？我哋點解呢個價錢同嗰個價錢嘅比對啊？咁總之最拉尾咧，法師係接受咗陳金怡嘅解釋，就話 OK 我明白啦。咁於是咧佢哋就喺2023年嘅11月咧就重新動工咧，就做翻嗰啲工程啦。咁做咗之後唔夠1個月咧又反面啦。點解又反面咧？咁我一陣間講。咁就講翻咧，點解個工程咧做得咁慢咧？咁原因咧原來中間停咗1年嘅。停咗1年嘅原因咧就話原來咧鹿湖精舍話鬧鬼喎。咁呢個咧都係咁樣咧就叫鬼王嚟嘅，就係2022年嘅8月份嘅時候，即係叫做8月15，即係講農曆啦。咁就叫咗鬼王咧，就一定要嚟香港啦。因為咧，原來咧嗰段時間咧就係應該係蔡天鳳被謀殺之後冇幾耐，咁咧就法師咧就開始就成日都好驚鬼，唔知係咪因為咧嗰2個殺人兇手咧，好似係案發之前都好去過慈山寺定係乜嘢嘅，總之就唔知點解咧，即係嗰段時間啦即係唔係話佢有關只不過係就係嗰個時空嗰個時間，咁佢就總之就好驚鬼，就話鹿湖嗰度咧就突然間變得好猛鬼，咁於是咧就叫個鬼王咧就通過個電話作法，咁鬼王就唔知係咪作法失敗啦，因為根據我個訪問入邊咧，我問鬼王究竟嗰啲鬼係咩鬼嚟嘅，佢就話好多嘅咁樣，咁就。結果咧就要叫鬼王咧就親身嚟到香港咧就去嗰度捉鬼啦。咁聽講話咧搞成好多個月咧都搞唔掂嘅。咁個鬼嘅具體形容我就冇嘅。咁好啦，咁但係點樣都好啦。咁鬼王咧就嚟咗香港之後咧，
咁就幫阿法師做咗好多其他嘢嘅。咁就除咗捉鬼之外，咁啊聽見咧仲做咗一個叫眾生機嘅，你仲記唔記得陳振聰啊？咩叫眾生機咧？詳細我就唔識嘅，但係咧我知道大概咧就係話，如果你咧就將你啲生辰八字啊嗰啲嘢咧，就唔知點樣咧就種落個地下度，就點樣假扮你死咗呃神騙鬼之後，你可以延長性命啊，然後又唔知點樣可以改變運程啊，即係叫做呃鬼嘅一種嘢嚟嘅，咁就呃神騙鬼嘅，令到你咧個真實個出生日期個時辰又改咗啊！總之係一個叫眾生機嘅嘢咧，就可以令到你改變命運嘅，係改變徹底地改變嘅。嗰陣時最大個眾生機嘅叫做擁躉咧，應該就係小甜甜啦嘛，記唔記得啊？嗰陣時話陳振聰幫佢喺所有嗰啲起嗰啲大廈下邊個底嗰度種啲生機啊嘛，種完之後又點樣可以行好運噶嘛？咁好啦，咁啊鬼王咧就嚟咗鹿湖嗰度咧，就幫阿法師咧就做眾生機生意啦。咁聽見咧前後就揾咗9個功德主就嚟種生機嘅，就每個又收380萬嘅。咁咧就將佢哋啲生辰八字咧就種咗喺嗰個鹿湖嗰個咩天宮嗰個地方嗰度嘅，咁就擺啲真嘅金銀珠寶落去咧，然後去種嘅咁樣。咁所以咧，你睇佢哋咁忙嚇，成個地方又要種生機啊，又要捉鬼啊，咁所以佢哋工程其實喺中間係停過一段時間嘅。咁嗱，呢度都順大家講啦。阿鬼王嚟香港係攞住咩證件㗎？鬼王係攞住旅遊證件嘅喎。阿鬼王有冇香港嘅工作簽證啊？冇嘅喎。咁佢做嘅呢啲嘢係咪違反咗逗留條件咧？係嘅喎。呢個係咪黑工咧？你哋話咧嚇？咁佢喺呢度無論係賺7000蚊利是、17000蚊利是、咩利是、幾多利是，呢個都係一個工作嚟嘅。因為根據你入境嘅時候，你係以一個旅客嘅身份入境，無論你係有收人工、有薪無薪，就算你係義務嘅做咧，你都係違反咗呢個入境嘅條件嘅，係犯法嘅，係黑工嚟嘅。咁呢度咧，我哋可以睇到咧，佢做咗咁多嘢，佢喺個訪問度全部講晒出嚟，佢做咗咁多嘅工作嚇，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即係呢度都講埋啦。咁好啦，咁啊跟住咁就鬼王就嚟呢度從事咗好多呢個叫做風水啊、命理啊、改運呢啲工作啦。咁就經過呢個道雲法師嘅指示或者一齊合作之下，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咁啊呢個後來佢哋就11月就重新動工啦嚇，咁啊到12月嘅時候又反面啦。點解咧？咁呢個時候咧，原來咧又多咗一個新嘅人物啦。咁原來阿道雲法師咧就同呢個蔡素玉咧就個關係咧就喺呢個時候就變得比較好啦。咁咧蔡素玉咧就係一個好虔誠嘅佛教徒嚟嘅，你會見到好多時候好多嘅佛教嘅場合，你都會見到阿蔡大姐咧就有出席嘅。咁我都好相信阿蔡大姐佢應該好尊重阿道雲法師，咁係好願意幫佢嘅。咁好啦，咁發生咗咩事咧？就係咧阿蔡大姐就應該係幫阿道雲法師咧去申請呢個大嶼山保育基金。咁咧就我諗佢可能都覺得，你做得你咁辛苦，其實你又使咩俾呢個陳金怡咁樣攆住你咧？咁因為你又唔知阿道雲法師點樣講阿陳金怡噶嘛，即係話佢啲工程做得唔好啊，有呢樣嗰樣。咁可能呢個時候佢哋都想，不如做得正規啲啦嚇，你揾一個保育基金嗰度揾啲正式工程公司啦，可能係叫佢即係做啲嘢係上翻軌道咁樣。咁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嗱，我又要講翻有啲好奇怪嘅發生啦。咩奇怪嘅嘢咧？就係嗱，以前咧我咪頭先講話堂口祖堂地啊嘛，祖堂地就係一個叫廣善堂嘅祖堂地，就係持有呢個鹿湖嘅2間廟同埋個湖嗰啲地。咁呢個廣善堂亦都係有好多物業嘅，喺大澳嗰度好多鋪嘅，全部收租嘅。咁亦都喺其他香港地方咧，西環啊嗰啲地方咧，亦都有好多嘅物業嘅，咁啊收好多租嘅咁樣。咁又發生咗一啲嘅小插曲啦。咁點樣咧？就係話咧嗱，鹿湖精舍其實咧就喺1989啊，應該係1989年。咁佢哋咧就已經係申請咗一個慈善機構嘅資格噶啦。咁呢一個慈善機構咧就係舊式嘅慈善機構嚟嘅。咁因為一般我哋而家認知咧，你做一個慈善機構，你都會去公司註冊處嗰度咧就申請。咁一個公司咁咧就多數咧都係叫做以呢個保證形式嘅
叫做信託公即係嘅有限公司係咩嘅嘢咧？咁啊又解啲法律啦。嗱，香港咧其實我哋講兩種嘅公司咧，兩種嘅私人公司咧，都係我哋叫做有限公司嚇。咁好啦，咁呢個有限公司咧，第一種咧就係以股份持有嘅 ，OK 股份。咁股份持有咧，你就會發現咧，呢個公司入邊咧就有一啲叫做股東嘅人啦。咁譬如一人2股或者一人10股，咁你譬如註冊資本係1萬蚊，咁啊有2個股東，每人就揸住5000蚊等值嘅股份，咁就有股東嘅。咁亦都有董事嘅。咁但係喺呢啲叫做company by guarantee 咧，即係好似一個叫做擔保形式嘅咧，多數慈善機構都係叫 company by guarantee， 冇股東嘅，佢咪用股東嘅形式嘅。佢係用另一種形式嘅，咁呢種叫 by guarantee 咧，就係你會睇到咧，佢個形式係同呢個股東係有分別嘅，因為其實係冇一個叫做投資啊，或者係一個權益人嘅。咁佢解散嘅時候，嗰個程序都係唔一樣嘅。咁通常嚟講咧，慈善機構一解散嘅時候咧，佢咧嗰個錢一定要去翻相關嘅同等嘅慈善機構嗰度，就係唔可以分翻俾嗰啲人嘅。嗱，如果你話好似股東公司咁樣，如果我間公司執笠，我入邊有剩翻10萬蚊，咁你咪經過個董事決議，咁就股東分翻啦，係嘛？但係如果你慈善機構咁樣執笠咧，唔係呢班人分得翻嘅，佢係一定咧要經過一個程序，啲錢咧佢要去翻一啲等同嘅慈善機構嗰度承接嘅，即係唔可以咁樣就分咗去嘅，呢個最大嘅分別。咁好啦，咁咧就有咩嘢發生咧？就係呢個其實講翻就係話佢已經舊式㗎啦，即係佢呢個鹿湖精舍，你如果上去稅務局嗰度88登記咧，叫做咩叫88咧？88咧就係稅務條例第88條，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叫做88嘅公司嘅。咁你講88嘅公司咧，你都會知道係講緊慈善機構啦。咁佢哋有咩咧？就話佢哋得到嘅盈利，即係賺到錢咧，嗰個盈利係唔使交稅嘅。咁而另外一方面，如果有任何人係以捐款形式去幫助呢一個慈善機構咧，佢哋會收到一張嘅收條，而呢一張收條上面又會寫明咧88嘅豁免嘅。點樣咧？就話譬如你間公司就賺咗錢啦，今年你咧就唔想益稅務局咁多，咁於是咧你就將你賺咗嘅錢就部分咧就攞去咧就捐俾一個慈善機構，而你捐俾慈善機構嘅嗰啲捐款咧可以扣稅嘅。譬如你捐咗1萬蚊俾慈善機構，你就可以同稅局申請，你今年嘅稅入邊咧就1萬蚊咧就係當係一個慈善嘅支出，咁你就可以令到你嘅稅務減低啦。咁所以咧就呢個就係叫做一個88牌，有咗呢個88牌，你就可以發一啲嘅收條俾人，人哋就可以攞住啲收條咧就交少好多稅咁樣嘅。咁好啦，鹿湖精舍咧喺80幾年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成立咗，係成為一個慈善機構，係一個舊嘅慈善機構。呢個機構唔係用公司形式去成立嘅。咁如果一個慈善機構不是用公司嘅形式成立咧，會點咧？咁就係嗰個透明度嘅問題啦。嗱，因為咧而家如果你係揸住一間88以公司形式成立嘅叫 company by guarantee 嘅嗰種叫擔保公司嘅方法咧，正路嘅呢個係。咁咧你每一年咧都要去做呢個申報嘅週年報表嘅。咁你做週年報表 annual return 嘅時候咧，你一定咧要陪同嗰個 annual return 個週年報表咧，係同埋一個有會計師、有核數師做過嘅核數報告，交埋去俾公司註冊處，你先至咧可以俾你去做到週年報表嘅。咁即係話咧，你一定要去核數，而你呢個核數報告咧係要擺喺公司註冊處嗰度，全世界都可以查嚟睇嘅。即係話咧，你呢個每一年，你呢個叫做慈善機構，呢個係用有限公司去攞到88牌嘅慈善機構，你每一年你都要做好盤數，你要擺喺公司註冊處，人人都可以睇到你幾多收入、幾多支出。嗰陣時定位指點樣可以將佢揭發咧？就因為我哋攞到好多喺公司註冊處睇到嘅嗰啲支出同埋收入啊，你睇到係唔對路啊，咁你就會喺嗰度查到啦。咁呢個就變咗公眾咧可以去查你間嘢有冇問題啦。如果你見到嗰啲叫做雜項支出啊、娛樂使費啊好大咧，咁你就會問問題啦。咁呢啲就而家啲人就當然精咗啦嚇，要呃你都會做好啲數啦。嗰陣時就大家都駁你唔睇，嗰啲數好離譜嘅，可以講。你如果得閒嘅，你走翻去抄翻定位知嗰陣時上過啲記錄，而家都睇到嘅。咁仲有好多其他乜紙物紙啊嗰啲啊，你會見到佢出董事袍金啊，董事費係唔可以出嘅，即係所有嘅慈善機構入邊嘅董事係唔可以收董事袍金嘅。
咁有一間大寺啦，講埋啦，寶蓮寺啦，就係因為咧喺佢哋嘅慈善機構嗰度咧係支付咗董事嘅袍金，而董事係唔可以收袍金嘅。咁佢哋可能唔知啦嗰陣時，就所以咧就上晒去呢個公司註冊處一查就查出嚟啦。咁就俾人罰咗好多稅，稅務局罰翻晒啲稅。好啦。咁但係咧，佢舊式嘅機構，即係鹿湖精舍舊式嘅機構，因為唔係用公司嘅方法成立嘛，你咪睇唔到佢舊嗰啲數係點樣咯。好啦，睇唔到唔係話人哋有乜嘢，就係你睇唔到咁解咯，即係個透明度唔高嘅。咁啊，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啊嚇？咁呢個洞宏法師咧，就喺2023年嘅3月15號咧，就係成立咗一間新嘅公司，又係一間新嘅準備攞88牌嘅嗰啲公司啦。咁成立咗呢間公司嘅時候咧，入邊咧除咗洞宏法師之外咧，仲有2個年青嘅法師嘅，其中一個叫國濤法師嘅。咁呢個法師我都查過下，佢啲背景2個法師其實都幾好嘅。呢2個年青法師都係讀過書有學問嘅人，睇見佢哋都係唔錯嘅，即係你睇見佢個感覺係唔錯嘅。咁佢哋就一齊就做咗呢個慈善機構，大家就喺入邊就管理呢個慈善機構，即係呢個公司。咁但係特別嘅地方咧就係話咧。嗱，而家咧，自從定位寺嗰單醜聞之後啦嚇，咁稅務局咧係好難發呢啲88牌嘅。如果你話咧，你去通過律師又好、會計師又好，要去申請一個咁嘅88牌咧，好多時候都唔批嘅。如果要批咧，都一定審查得你好犀利嘅，因為而家揸得好緊，呢個係非常之好嘅。我哋因為定位寺呢件事咧，其實而家稅局係好嚴格嘅，會抽查、會問話、係會跟進咁樣，咁會令到個制度係完善。亦都唔會俾你咁容易去申請。咁好啦，我亦都知道好多人咧申請咗，而家係2-3年咧都係攞唔到嘅。咁但係特別嘅地方就係洞宏法師，佢係3月15號2023年成立呢間公司嘅，佢當日就已經攞到呢個88牌啦。咁呢個絕對咧就係令人覺得係好驚訝嘅，點解可以咁快咧？咁而咧幾個月之後，佢哋用呢間新成立嘅慈善機構，就已經成功咁去申請到咧呢個大嶼山嘅保育基金入邊嘅1283萬。咁呢個申請表咧，咁我諗我哋可以大家慢慢去睇一睇入邊嘅內容係點樣嘅。咁我哋睇睇。我哋而家睇下由鹿湖教育及文化中心慈善有限公司嘅一份大嶼山保育基金申請書裏邊嘅內容。呢一份申請書嘅項目負責人為釋洞宏，仲有3位梁柏能、陳翠儀、廖順熙都係呢個項目嘅核心團隊成員。我哋而家睇下呢份保育基金嘅項目名稱為鳳凰遺珠漁海梵音，以復修佛傳寺、歷史研究同埋公眾推廣保育大嶼山佛教村落同埋文化為主。我哋睇一睇呢個項目嘅簡介。佢話大嶼山有住香港碩果僅存嘅幾條佛教村落，例如鹿湖、昂坪、地塘仔等等。120多年前，佛教僧侶同埋居士都喺以上嘅地區建立咗大小嘅寺院、精舍、亭台等等。因為歲月嘅摧殘、城市嘅變化，而大嶼山亦都不再為新一代所知曉，所以佢哋希望透過復修古寺、歷史研究等等，能夠保育大嶼山佛教修行嘅歷史文化，鼓勵公眾走進山林村落，擁抱自然，認識歷史。呢一份嘅保育基金申請書項目時期為2023年12月1日至2026年11月30日，為期36個月。最後呢一個保育基金獲批款項為12837132港幣。好啦，咁我哋睇完咗呢一個申請表啦，咁我哋大概知道其實呢一個工程咧，鹿湖嘅呢個工程啊，即係呢個保育工程都好大下嘅，咁入邊亦都有好多咧，即係聽上嚟都幾吸引嘅項目嘅咁樣。咁咧就已經係有1283萬。咁你睇到咧，佢係分階段咧就再去上報申請咁樣嘅。咁好啦，咁你見到咧呢一個佢哋嘅保育項目咧係用咩嘅牌頭嚟申請嘅咧？嗱，申請人我哋見到係洞宏法師啦，但係佢用咩牌頭去申請咧？佢就係用嗰個佛傳寺嘅牌頭嚟申請嘅，佢唔係用鹿湖精舍嘅牌頭申請嘅。咁好啦，咁我哋喺呢個申請書上面，我哋睇唔到有講到話原來佛傳寺
已經係部分開工，無論呢個開工係少或者多，佢都係有開咗工嘅。咁對於陳金怡嚟講，佢呢個合約已經係行緊㗎啦嘛，係咪做緊㗎啦嘛？咁但係呢個申請人就冇去申報嘅時候咧，就講清楚，原來咧佛傳寺係已經開咗工，而個申報書上面係應該係講咧就未開工嘅。咁亦都睇唔到咧，上面有講到咧已經同人簽咗合同啦，即係好似從來咩都冇嘅，盤古初開就係咁樣去申請嘅。咁呢個咧就同我哋聽到翻嚟阿陳金怡同埋佢俾我哋睇到啲合同咧係有好大嘅分別嘅。咁好啦，咁假使有人發現咗，哎呀弊啦，原來我報啲嘢唔係好真確嘅，咁點算咧？咁最容易嘅方法就快啲去取消咗之前啲合同，反正佛傳寺開工都係做得好少嘅啫。只要陳金怡搣咗嗰張合同冇發生過嘅，咁就冇嘢啦。即係最緊要就揾阿陳金怡取消翻張合同啫。咁啊，陳金怡咧，佢嘅講法就係話咧，佢唔明點解要咁樣踢走佢。如果你覺得我做得唔好嘅，或者有咩問題嘅，佢希望法師同佢面對面講。但係法師咧就唔肯同佢面對面講，就叫佢揾阿蔡素玉，話你有咩就同阿蔡素玉講啦咁樣。咁而咧亦都後來咧發生咗咧，就陳金怡咧就話咧有人就打電話俾阿陳金怡嘅老公，就話叫佢唔好搞咁多嘢啦，即係快啲取消咗張合同就好啦咁樣。咁啊陳金怡就覺得心不忿啦，當然佢就覺得哇，你而家揾咗阿蔡素玉，你就咁樣對我啦，係嘛？你以前冇蔡素玉嘅時候，你就要靠我幫你捐款，而家你有蔡素玉幫忙，你可以去申請啲正規嘅撥款，咁你就唔要我啦。咁好啦，咁我哋從阿陳金怡咧後期咧就同阿道雲法師咧就律師信來律師信往。咁我哋睇到咧喺律師信上邊咧就有講到一點咧，就話陳金怡即係阿道雲法師嘅律師就話阿陳金怡同阿道雲法師嘅合同咧，原來咧2022年嘅時候已經係完成咗㗎啦，咁樣咁就唔存在有合同啦。咁啊陳金怡就反駁，從來都冇同佢有份合同，係2022年終止嘅。咁陳金怡就話，有人做咗張假嘅合同出嚟，就係想造成一個局面咧，就話咧佢同阿道雲法師或者呢個精舍同阿陳金怡有關呢個佛傳寺嘅合同咧，已經係有用另外一份文件咧就取消咗啦。咁啊陳金怡係未見過嗰份另外嘅文件嘅。咁總而言之咧，陳金怡唔去搞掂阿陳金怡咧，即係咁講，你唔去搞掂阿陳金怡，你唔去令到阿陳金怡嗰張合同消失咧。即係佛傳寺嗰張合同消失咧，嗱佢哋冇話要取消佢鹿湖精舍嗰張合同嘅，佢哋俾佢繼續做嘅，但係佢哋就要去令到阿陳金怡手上嗰張佛傳寺嘅合同係必須唔能夠存在嘅，佢一定要同意消失嘅，因為你已經申報咗攞咗錢啊嘛，但係你冇講啊嘛，你冇講你已經有張合同，你冇講俾人聽你已經係開咗工啦嘛，咁所以佢哋一路要鎖住嗰個嗰個佛傳寺，唔可以俾人入去睇到開咗工。因為你話你未開工啊嘛，咁好啦，咁啊陳金怡就非常之唔合作啦，死撐啦，點都唔肯去取消嗰張合同啦。咁我都問過佢啊，喂，你點解咁緊要做？人哋講你扯，你咪扯咯，點解死賴住咧？點解唔肯走咧？咁樣，咁佢嘅講法咧就因為咧佢就喺通街去捐錢，就捐咗1500萬翻嚟。咁佢就將呢個1500萬啊，同埋仲有好多其他捐款，佢而家我其實都好想去講條數出嚟，究竟你有幾多錢交咗俾道雲法師，入咗去咩戶口？嗱，啲帳係亂晒龍嘅。究竟有幾多錢俾咗邊個入咗咩戶口，一塌糊塗嘅。咁佢就話佢就整咗好多籌款翻嚟，佢就話佢啲籌款就俾咗個道雲法師嘅。咁咧而家就個個都嚟追住佢，如果佢冇得做呢個工程，佢走咗去啦，咁點樣交代嗰啲捐咗錢俾佢啲人？佢就話要道雲法師自己出嚟講翻清楚，究竟啲捐款去咗邊度？佢搞清搞錯，大家二口六面坐喺度講清楚晒啲捐款係點樣嘅，佢可以唔做。咁我話你會唔會諗住告道雲法師啊？佢話我唔會，佢話佢唔係諗住告佢嘅，佢只係需要佢行出嚟話陳金怡一共交咗幾多善款俾佢，嗰啲善款去咗邊度，成盤數點樣計，清清楚楚計咗出嚟，俾佢交代咗嗰啲捐款俾佢，再捐俾阿道雲師嗰啲人，佢就算㗎啦，就係咁樣。咁佢又如果係蝕咗幾多咩剩，佢又唔諗住去追究嘅，即係唔存在話想告，佢就想佢出嚟講清楚嘅啫咁。咁成件事咧，就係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咁我希望咧就大家會明白咯。其實我講得會唔會太複雜咧？嗱，我已經係盡量簡化噶啦。咁講嚟講去咧，最簡單嘅講法就係話呢單嘢入邊有啲好多問題嘅。第一個問題，點解阿道雲法師有讀過工商管理噶嘛？你點會
管理到咁嘅咧？係嘛？點解你會俾一個完全冇工程資格嘅人去做工程嘅咧？仲恐怖咩咧？原來嗰個工程啊，乜嘢都冇申請㗎，好大鑊！我話俾你聽，鹿湖精舍嗰個工程咧，唔係一個裝修嚟㗎，佢係一個重建工程嚟㗎。個屋頂冇申請整嘅，冇結構工程師嚟睇過個屋頂會唔會整完之後冧翻落嚟嘅。出邊整咗幾個化糞池，冇同政府申請嘅。你如果爆屎渠點算啊？即係呢啲會污染晒成個環境噶嘛。仲有佢嗰啲廁所咧，整咗10幾個廁所，呢啲公用廁所嚟噶嘛，你係俾公眾用噶嘛。你全部啲衞生大家都知道啦，沙士完咗又到新冠病毒，你嗰啲廁所隔氣啊，你嗰啲喉管啊，你唔去整好佢嘅話，到時又發生啲咩病嘅時候，你咪點算啊？你咪嘭一聲咁感染出去咯。即係呢啲嘢全部都係問題。仲有喎，起一條馬路都冇申請嘅喎。你嗰條路俾車行嘅路都係冇攞政府批准嘅喎。喂，呢啲咁嘅嘢，你點可以咁樣做嘅咧？我真係好唔明咯。我唔知道究竟嗰個冇讀過書嘅假博士責任大啲咧，定係你呢個工商管理碩士佛學博士嘅動華法師嘅責任大啲啦？我真係唔知啊。總之我話俾你聽，完全係匪夷所思嘅，可以咁樣嘅。呢個咁樣嘅工程可以做到咁樣，我而家唔講呢個佛傳子攞唔攞呢個保育基金啦，呢個一件事啦。你淨係嗰個鹿湖精舍架結構嘅嗰個問題上邊，化糞池嘅問題上邊，馬路嘅問題上邊，呢啲點樣解釋咧？咁聽講話咧，就已經有人咧一早就向呢個政府部門投訴噶啦。咁而咧，好似屋宇署都去睇過嘅，睇完之後又冇起訴嘅喎，又冇事嘅喎，又不了了之嘅喎。咁點解會咁勢力雄厚嘅咧？嗱，哇！申請間公司同日又攞到88牌，人哋嗰啲一眾嘅市民係非常之難去攞到嘅，你可以一日就攞到嘅。咁多違章工程做到馬路都起埋啦，屋頂都整埋啦，化糞池都整埋啦，係冇攞牌嘅都可以唔使俾人告嘅喎。咁啊，仲有當然喺呢個中間仲有好多蠱惑合同嘅出現啦，整埋晒嗰啲，即係其實合同係得2張嘅啫，無端端咧，阿陳金怡又同呢個法師咧整嗰啲叫做衛星合同出嚟，一陣間係1300幾萬一張，一陣間係2200幾萬一張，呢啲合同仲要打晒釐印嘅喎，簽晒兩家簽晒名，好似真係有嘅咁樣嘅喎，拿住啲合同咧走去揾阿莊先生啊、陳先生啊、鄧先生啊，就掟俾佢哋。嗱，你又經過練佛堂，你又經過廚房，你又捐條樓梯，咁就去收呢啲咁嘅人捐翻嚟嘅錢，就好似啲咁嘅合同。呢張合同根本喺你訂立呢個合同嘅時候，你係冇任何嘅企圖或者呢個意圖去履行呢個合同。呢個合同嘅產生同存在只有一個目的，就係攞嚟呃人錢，要人捐錢。咁呢個合同係一個屬於係乜嘢嘢嚟嘅咧？個性質係乜嘢嚟嘅咧？呢個合同喺你兩方面做出嚟嘅時候，你哋兩方面都係冇呢個意圖係要去履行呢個合同嘅。你哋兩個都知道呢個合同唔係真嘅，但係你做咗佢出嚟，即係俾第三方睇，而令到第三方認為呢個合同係真嘅，而接受呢個合同係真嘅，從而係捐錢。咁呢一份合同同嗰個假嘅博士證書有咩分別啊？好啦，講到呢度啦。報警嘅問題，我覺得呢單案件咧，去到咁嘅位，就應該要政府部門係一定要調查嘅。咁啊，有人問點解我唔去報警啊？我講個經驗俾你聽啊。嗱，嗰陣時定位置事件咧，係因為咧，而家睇翻轉頭咧，阿釋智定咧由頭到尾想呃我10萬蚊嘅，咁我亦都蠢到咧捐咗10萬蚊俾阿釋智定嘅。咁係成件事起就係因為我就捐咗錢，捐咗錢之後咧，佢哋就想我捐多啲啊，或者想利用我去呃啊，點都好啦，佢哋就做咗一個好錯嘅行動，就請我入去做董事。咁啊諗住呢個咁嘅蠢嘢，一下就捐10萬蚊俾人啊！我仲話師傅啊，你哋登晒報紙話冇錢交電費啊，嗰啲師傅睇經書啊，差啲眼都盲啊！咁我話我其實冇咩錢嘅，我咧就10萬蚊對我嚟講好大一個數嘅，但係我覺得你比我更需要，我就將10萬蚊俾你啦咁樣。
其實嗰陣時咧，2015年咧10萬蚊對我嚟講係好大嘅數嚟嘅。但係我覺得為咗佛教，我就將我自己死慳死抵嘅錢，我就俾咗佢。咁我諗佢當時一定係覺得我好蠢嘅。咁啊蠢到咧，叫我入去做董事都冇事嘅。我真係想虛榮下嘅啫，做個廟宇嘅董事。點知道入到去之後咧，就慢慢畫下就畫咗咁多嘢出嚟。咁但係因為我係董事嘅身份，咁我亦都喺入邊咧就可以有呢個身份咧走去告。我係用董事嘅身份去告嘅，用嗰個公司條例嘅第42條去告嘅，起訴佢哋嘅。咁但係咧當時咧用呢個公司條例去起訴佢哋咧，就大家就拖啊，佢哋對方拖得好犀利。咁啊跟住咧到最拉尾嘅時候咧，即係因為咧政府斜坡嗰度咧有啲錢，我就幫佢交咗，嗰度就仲大鑊。我係點樣可以最後打贏嘅咧？就係我用嗰個董事身份去打唔贏嘅。我使咗好多律師費，我用個董事身份去打 Section 42，我去打咧話佢哋嗰啲所有嗰啲登記冊上面啲嘢全部胡搞嘅，要公司註冊處咧去取消個釋字定嗰個資格，打咗唔得，1年都打唔到，使咗無數咁多律師費打唔到。好啦，係點樣打到嘅咧？最後咧就因為定位址咧就爭咗政府斜坡維修費200幾萬，咁政府一路其實都冇追佢嘅喎，咁但係就因為可能睇到我哋呢一個新聞啦，咁啊定位址就引起咗當局嘅注意啦，咁就去追呢個200幾萬嘅呢個斜坡維修費啦。咁當然釋字定就唔會攞錢出嚟去俾呢個政府即係政府錢啦。咁因為我有董事嘅身份，我以董事嘅身份我去俾咗呢200幾萬嘅，我邊度嚟呢200幾萬呢？200幾萬咧就係劉師傅咧，佢生前幫佢2個女儲埋咧就買咗啲股票，就話如果嗰2個女將來有咩嘢結婚啊、讀書啊、危急嘅時候咧，呢個股票咧你就賣咗佢攞嚟救急嘅。咁而呢個股票咧一路以嚟咧個價都係好差下嘅，賣咗佢係唔值錢嘅。咁點知道喺嗰一日，即係我個斜坡嗰日，我諗如果我有錢可以去俾咗呢個斜坡，我就可以有呢個身份去提高啦。嗰日嘅股價嘭一聲升咗上去，你知唔知個股價嗰日係我賣晒啲股份係幾多錢啊？係243萬，1毫子唔多，1毫子唔少，就係政府追討嗰個數嘅 exact 數目。我即刻買咗佢，跟住然之後即刻就用本票去俾咗呢一個斜坡嘅錢，係因為我用董事嘅身份去幫定位址俾咗政府斜坡費，我變成一個董事債權人，我所以先至可以去申請定位址清盤嘅。我記得嗰陣時咧，個個都叫我哋唔好攞呢個錢出嚟，你全副身家攞晒出嚟。我話呢個唔係我全副身家，我仲有一間屋。我係願意嘅，好怪嘅嗰日就啱啱好係嗰一模一樣係嗰個數目嘅，就啱啱升到嗰個位，1毫子唔多，1毫子唔少。但好奇怪嘅，我冇晒啲錢，我嗰刻係覺得好輕鬆嘅，我嗰刻係覺得個人好輕嘅，我覺得我做咗一件好事。咁係咁樣，我先攞到個董事嘅身份，然後先至可以去告呢一個定位址，告到佢清盤嘅。我仲記得法官啊 Harris 啊，好似係。喺個法庭嗰度，佢問我其實聽咗咁耐，你哋搞清盤啊？呢一位女士，呢位翁小姐，佢係為乜嘢咧？咁佢咁樣有對佢嚟講有咩好處咧？咁佢嗰200幾萬，佢諗住點咧？咁就嚟問咯，我就個答案係咁樣嘅，嗰200幾萬我唔要啦，唔要啦。我知我因為咁樣係會攞唔翻嗰啲錢嘅，佢會清盤，我會攞唔到嘅。咁我唔愛咯。我2個女已經讀完書，我2個女已經有幸福嘅家庭，好多謝劉師傅，佢為我哋做咗呢一個籌謀，佢為我哋買咗呢啲股票，等我哋有危急嘅時候攞嚟用。當我發現我自己嘅宗教危急嘅時候，我攞咗呢筆錢出嚟，我去救咗呢個宗教，都唔可以講得咁偉大嘅，我係可以講係去揭發咗呢個壞分子，而令到定位址可以成功清盤，可以趕走咗呢班壞人。咁呢個200幾萬就係一個好神奇嘅嘢咯，即係可以講係一模一樣嗰條數，一模一樣，1毫子唔多，1毫子唔少，就係政府要求嗰條數。
咁當然啦，除咗呢個之後咧，我亦都要打官司啦。咁好多謝咧，都好多人幫手嘅。咁啲律師都酌量收費啦，但係都唔使俾錢啦。咁就一路自己嘅工作咧，咁就攞嚟俾嗰啲律師費咯。咁起碼我做完咗呢件事啦。咁所以你哋問我而家可唔可以去報警咧？我而家可唔可以去揭發鹿湖咧？我冇呢個身份啊！我唔係董事，我又冇去內部啲嘢。你睇下上一次我係董事，我都搞咗咁耐，用嗰個公司註冊條例打唔到啊！佢一路就係咁樣拖。咁然後到拉尾嘅時候，啱啱好佢因為爭政府斜波200幾萬，我去俾咗個200幾萬變成債權人，我先可以申請個清盤啫嘛。而家我冇身份噶嘛。咁同埋你嗰啲叫合同，我全部都影印本嚟嘅，全部都係陳金儀俾我攞住個手機影嘅。我攞住呢個唔通我攞住個手機去報案咩？係嘛？嗱，呢啲案件咧，老實講，如果你去普通警局報咧，完全係冇用噶。你一定要去商業罪案調查科，你一定要 ICAC， 要去啲佢哋係專門做呢啲嘅大嘅一啲嘅好多英文啊，好多會計嘅數啊，要去嗰度舉報先至可以咯。唔係咁容易咯，即係喺呢度都順帶一講啊！你知唔知嗰陣時定位指啊？我係寫咗幾多信？我寫信去律政處，我話律政司你哋咧，香港係冇呢個慈善法律嘅，全世界都有慈善法。香港嗰陣時做過一啲嘅慈善法嘅研究啊，就話香港係冇任何嘅法律去監管慈善機構㗎，冇一個慈善法，亦都冇一個慈善監管局㗎。英國有啊，全世界都有慈善監管局，係香港冇啊。咁所以咧，邊個去守護啲慈善機構咧？就係律政司。我寫咗好多信去律政司，我話你哋呢個定位指有問題啊，你哋去查啦，睬都唔睬你。華人廟宇委員會，我哋香港有個華人廟宇條例啊，揾佢哋個委員會，佢哋話：喂，我哋其實咧呢個機構都已經同立法會咧就曾經申請解散㗎啦。我哋都唔會去管呢啲廟宇㗎啦。咁你呢個華人廟宇委員會，你喺灣仔咁靚個辦公室入邊，你班人坐住喺度做咩㗎？你唔去監管個法律，話你要監管㗎嘛？個法律一日未廢，你一日都有責任去監管㗎嘛？就係唔理啦，就係咁樣啦。跟住又再講喎，你自己去告佢啦，你自己去報警啦，咁樣就係咁樣答我。咁啊，華人廟宇委員會唔理我，律政司又唔係好唔騷我啦。律政司後來到我上法庭嘅時候，告佢清盤嘅時候，一定要拉埋佢落嚟啦，因為香港唯一一個角色可以去監管慈善機構就係律政司，所以就要連律政司都拉埋落去個訴訟入邊嚇。如果我萬一輸咗啊，我仲要賠埋律政司嘅費用啊！你諗下幾大件事嗰陣時嚇。好啦，咁啊跟住仲有咩咧？仲有我就係揾財政司司長啊嗰陣時，因為咧仲有一個人可以監管啲公司嗰啲不合法嘅嘢嘅，就係財政司司長曾俊華，劉師傅嘅師侄，好未啊？哇！寫咗咁大沓嘢，夾晒嗰啲證供啊，全部喂曾司長，你可唔可以幫手睇一睇？因為嗰陣時係財政司司長嘅範疇嚟噶嘛，佢可以幫我調查呢間公司噶嘛。唔理。後來我都有見曾司長嘅，都我結婚佢都有嚟啦，係咪啊？我結婚佢都有嚟，就係我嘅即係貴賓嚟嘅。咁我都有問佢話：大佬，你唔係咁啊，John，大佬，我寫咁多嘢嚟求助，你係個司長嚟㗎，點解你都唔幫我咧？我俾啲僆睇過晒啦，呢單嘢好難搞嘅，你都係自己，我哋都係決定啦，你自己去告啦咁樣。哇，大佬，個政府部門都係叫個市民自己去搞掂嘅。嗱，我唔係話阿 John 啊，我唔係話佢，我都知道咧，入咗政府係好多掣肘嘅嚇，我都明白嘅。我亦都冇用過我同佢有啲咩私人認識去俾壓力嚇，好明顯就算有俾都冇壓力啦嚇。咁我係做咗咁多嘢嗱，去咗呢個當然啦，我亦都有去各種嘅政府當局嘅舉報啦，係嘛？咁啊，警察局係其中一個啦。總之話俾你聽就係都係到最後尾又靠你自己去做嘅。咁好啦，呢個咁樣嘅報警。我能夠做嘅，我做咗頭先所講嘅咁多樣嘢，咁所以咧亦都令到人哋覺得好氣餒咯。你要去做一個維持呢個佛門清淨，又或者你要去想做一啲你覺得係公義嘅嘢，你會發現咧，第一你需要好大嘅叫做好大嘅動力，同埋你要需要好多健康，同埋咧你要
不惜傾家蕩產嗰陣時，到拉尾嘅時候，啲人話：哇，劉師傅剩低嗰啲股票200幾萬，你冇晒啦，你乜都冇晒啦咁。我話我仲有間屋，個原因點解咁講咧？如果我輸埋單官司嗰陣時，我連間屋都冇埋啊！你知唔知啊？我10幾隻貓、3隻狗、隻雀都要瞓街啊！嚇，你邊個願意去做呢啲嘢咧？喂，行過嘅啫喎，你行過一間廟，人哋揾你捐錢，你捐咗10萬蚊，你就搞到咁樣喎，邊個肯去做啊？嗱，如果我有辦法去做，我有料去做，我有晒啲文件去做，唔係拎住個手機去報嘅咧，你問我願唔願意去報咧？我願意。我咁答你啦，你哋俾晒啲料我啦，我要正本嘅文件，我要大家知道呢件事嘅人，大家行出嚟，搜集晒所有嘅嘢。如果你哋可以俾晒所有嘅資料出嚟係正本嘅，我再做一次，我去報。但係我總唔可以攞住個手機喺度碌下碌下咁去報啊！你明唔明啊？因為陳金儀俾我嗰啲文件全部都係 photocopy， 全部啲嘢就喺網度 download 落嚟嘅。咁你有咩身份去報咧？就係咁樣啦。嗱，我講到呢度咧，我唔知我有冇講漏。咁個古仔應該大概就係咁樣啦。咁啊，去到今日，當然我就會受到好多攻擊嘅。咁嗱，呢一種嘅攻擊咧，就我係慣噶啦。咁記得當日彭楚營事件，咁我咧就去同阿陳方安生嘅家族對行，係死都要去爆呢個彭楚營嗰副骨啦，就冇咗個頭，個頭啊跌咗落個垃圾桶，垃圾桶下邊有個避孕套呢單嘢，我係都要去搞到佢上死因庭，我係都要去揾到要去揭發呢件嘢。咁你可以諗到當時我受到嘅壓力係有幾咁大 ，OK？ 有幾多人會講幾多嘢，話我係點樣夾埋咧？即係爭在未話我殺嘅啫，個彭楚營都再落去都會咁講啦。咁跟住定位紙嗰度啦，你記得嗰陣時我去做呢單嘢，識字定係跳出嚟啊，發聲明啊，又成好惡嘅嗰陣時，寶蓮寺啊走出嚟啊咁樣，咁我要對付2個大寺嘅嗰陣時，咁佢哋就話啦：哇，翁靜晶係想奪取呢個定位紙個土地啊咁樣啊，咁當然亦都受到好大壓力。咁究竟係最後點樣？大家會睇得到。咁今次我亦都當然受到好大壓力，有好多人會攻擊我。咁攻擊我嘅人，我好開心。原因點解咧？因為你咁緊張，你一定有嘢，反應咁大，一定唔簡單。講多一定錯多。有一個 YouTuber 講得好好嘅，佢講真話嘅人能攻能守，但係講大話嘅人只能攻而不能守。原因就話你一路發炮喺度攻擊人、抨擊人、抹黑人，但係如果你講大話嘅話，你淨係可以一路係咁發嘅啫，你守唔到嘅，因為人哋問翻你一句，你答唔出，你就守唔住噶啦。我覺得講得幾好嘅。咁攻擊我係攻擊啲乜嘢咧？唔係攻擊我嗱，我有2張比較性感嘅相片嘅。第一張相片咧就係咧個胸咧就露得比較多啲嘅，就係可以講係性感相片啦。即係我係從來都冇話過剝個衫去拍個寫真集冇嘅。OK， 最多就係低胸啦，後邊露少少腰啊 pat pat 少少啊，即係都係講緊1980幾年代、1990年代嗰個年代已經嚟講嗰陣時就前衛嘅，即係等於你而家攞翻個羅蘭姐着比堅尼出嚟，你就哇哇聲噶啦，係咪？即係咁。呢件比堅尼如果而家叫你着，你都嫌佢太保守啦。咁如果講個程度嚟講，當然你如果以一個雍正即係律師啊，一個阿婆啊呢個嘅婆婆嘅身份咁嚟睇呢啲相就哇聲啦。但係其實就係性感嘅相片，咁就有人咧就用呢啲相片嚟嚇我啦，即係話啦，喂，你而家呢啲相片出咗嚟會好影響你律師嘅形象嘅喎。咁我就覺得冇咩所謂咯，係嘛？咁而咧，我亦都休翻對方一默，我就將呢張相片咧就擺咗喺有人話咧又要俾我咩最後通牒啊，又黑社會啊嗰個片後邊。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嗰個彩蛋嘅，咁咪睇咯咁樣。我覺得2張性感照片嗱，你自己睇下啦，我擺埋出嚟啦。嗱，呢2張我仲有嘅呢啲相，嗰陣時我記得咧，阿梁海平啊幫我影過啲好靚㗎。我亦都揾到個輯咧
超性感相片啦，但係都冇露點啦，我就到時大家一齊睇咯。即係我其實都覺得幾懷緬嘅，以前靚啊嘛，係咪後生啊嘛？咁我揾到嗰輯我就俾你睇，嗰輯係從來未出過街嘅，嗰輯我都俾你哋睇啦。如果咁唔中意睇阿婆裸照嘅話，嗰啲都唔係裸照，係咪？即係其實好重口味咯。而家睇翻轉頭，因為嗰個主角已經老咗啦嘛，係咪？你 OK 咁好啦，咁仲有咩嚟攻擊咧？就係用你嗰啲情史啦。以前咧你就結婚啊婚外啦，咁啊有個男朋友啦，又出軌啦，咁啊又跟住發生慘劇啦，就有人墮樓死啦咁樣，好啦。呢啲咁嘅嘢全部都係新聞上邊，咁亦都咧就上咗法庭，我都出咗庭，咁亦都有咗個定論。咁樣做法咧對我嗰個傷害就唔大嘅，但係死者咧佢仲有家人嘅，佢仲有兒女嘅。咁你傷害嘅人其實就唔係傷害我，而係傷害人哋嘅家屬。即係我覺得呢個就唔好再去咁樣做啦，因為好多時候你亂咁開機關槍射，會誤傷途人嘅。我就着晒避彈衣噶啦，所以你係傷唔到我嘅。咁而我做嘅嘢，我係幫佛菩薩做嘅，我自己知我自己做緊乜嘢嘅，我亦都預咗嘅，我亦都唔係今時今日先受人攻擊嘅。所以對於我嚟講係一啲問題都冇嘅，因為我預咗噶啦。OK， 我預咗要捱呢個打。正如我嗰陣時都話啦，我連間屋都可以唔要，咁去做啦。咁我仲有乜嘢保留咧？咁好啦，你哋當然會認為你講咁多嘢，我而家嘅丈夫會唔會有咩意見啊？我可以講俾你聽，我攞咗嗰張着住黑色衫出黑色嗰件衫嘅嗰個豔照俾我老公睇咧，我老公就我係 WhatsApp 俾佢嘅，佢個反應好大。佢話：點解你從來都冇着呢件衫俾我睇咧？點解你從來喺我面前都唔係咁嘅咧？你可唔可以去買翻件咁嘅衫着一次俾我睇咧？咁我就 send 咗一個 emoji 俾佢，就笑嘅。佢 send 翻嚟，佢話：你俾個咁嘅 emoji 我咩意思啊？我認真嘅。咁就係佢嘅反應。你要知道佢係西人，你攞呢啲嘢去俾佢睇，佢個反應就一定係咁噶啦。佢覺得呢啲小兒科添啦，就係覺得好靚好性感。點解你從來都唔係咁樣？因為佢識我嗰陣時，我已經係一個咁樣嘅嚴肅嘅人啦，一個冇趣味嘅人啊嘛。我以前唔係咁噶嘛，我以前係拍電影噶嘛，我一個影星嚟噶嘛，我係要靚噶嘛嗰陣時。咁嗰個身份同呢個身份唔同噶嘛，係嘛？咁但係有咩啫？仲有人哋娶得你，你嫁得入去人哋個家庭，人哋咩背景搜查都做晒啦，係咪？我又唔係有咩秘密，咁你一搜就搜晒出嚟㗎啦。有啲咩過往嗱咁樣講啦。如果一個真係愛你嘅人，佢唔係淨係愛你嘅現在，佢一定係接受你嘅過去嘅。我有2個女嘅，我唔係一個18、22嘅黃花閨女。娶得你一定係全盤接受你嘅好與唔好，你嘅優點同你嘅缺點，能夠接受你嘅過去，接受你嘅優點同你嘅缺點，呢個先係真嘅愛。你哋對我嘅愛又係另外一種嘅愛。你哋作為我嘅擁躉，你哋必然係知道我嘅過去，但係你哋都可以係知道我嘅過去而全盤接受我嘅缺點，一路喺我身邊支持我。呢個先係我真正需要嘅友誼，真正需要嘅愛。大家做朋友又好，做親人又好，父母兒女都好，我哋嘅支持、接受、包容係包括咗個缺點嘅。唔係今日你好，你青春，你貌美，你有錢，我就愛你接受你，而係喺你落寞，喺你受難嘅時候，我依然都喺你身邊。所以我好相信呢一種嘅抹黑，或者呢一種嘅抄晒你啲黑歷史出嚟，其實只會係做到一樣嘢嘅，就係做到問大家：你哋依然支持我嘛？你哋接受我嘛？我相信我攞到答案。咁我今日講嘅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咁最緊要都係講清楚個故仔嘅啫。咁嗱，我哋喺個講嘅過程入邊咧，咁我亦都要多謝咧好多朋友。
咁啊，其中一個係阿 Karen， 咁啊，仲有 Toby、Jordan， 仲有好多未開名嘅朋友啊，佢哋都喺度做咗好多嘢。咁啊，尤其是係 Karen 啦，咁佢幫我做咗好多圖表啦，因為我唔識做圖表啦。咁呢個圖表咧就係阿 Karen 做嘅，就將啲人物複雜嘅關係，咁就全部咧都寫清楚，咁令到大家容易睇。咁仲有咧就好多謝咧，就有9位嘅 YouTuber， 佢哋就幫忙。咁點解會有咁多 YouTuber 大家嚟幫忙咧？咁呢個我都要講一講啊啦。你知道咧，其實咧，我雖然係一個律師，但係咧我主要處理係刑事案件嘅。咁咧我好多譬如建築啊，或者係醫療啊呢啲範疇咧，比較專門啲嘅範疇咧，我唔可以講我係識啊，我識個法律，但係我唔知道佢入邊嘅嘢嘅。譬如你話有人個腎無端端俾人割錯咗，我唔可以話到俾你聽嗰個腎個結構功能係點樣啊，或者個胰臟係點樣，我冇辦法呢啲專業知識嘅。譬如呢啲建築啊呢啲嘢都係一樣，建築入邊有咩蠱惑啊？原來嗰個人話自己係工程師嚟嘅喎，原來佢冇考過工程師牌，佢係假嘅工程師嚟嘅喎，係嘛？原來唔承認嘅喎，呢啲我唔識噶嘛，呢啲全部都係有人講俾我聽，教我嘅。好啦，咁呢個第一就係話我係需要有啲比我更有知識嘅人，佢哋嚟幫我啦。咁所以咧有啲 YouTuber 好似大佬 B 嗰啲咧，佢識做圖表嘅喎，佢原來係一個 graphic design 嘅，佢讀，佢係識得做嗰啲叫做設計圖啊，做得好靚嘅。咁我就要揾佢幫忙啦。同埋後嚟都發現咧，原來B 女大佬 B 咧，佢個陳述能力係好高嘅，英文都好嘅。咁啊，完全咧，我見到佢嗰個表達咧，好似一個大律師上庭咁樣。佢其實同一個做咗7年大律師嘅大律師咧，嗰個風格同埋嗰個份量係一樣嘅。我自己都有訓練過好多大律師，訓練過好多律師啦，可以咁講。佢哋嗰個表達同陳述咧，大佬 B 係真係做到，所以我真係好希望佢讀法律嘅。咁好似邵子峰咁樣，佢係嗶哩吧啦，但係佢亦都可以發揮咗佢個作用。咁仲有馬高仲有有2-3個叫我唔好講啊。咁仲有當然啦，我最好嘅朋友鱷魚啦、林康正佢哋啦，咁全部都喺背後支持嘅。咁點解要咁樣做法咧？嗱，原因就係第一，我好多嘢都我唔識嘅。咁咧就要揾人幫手啊！咁有啲 YouTuber 咧，唔好開名嗰啲咧，就係工程界嘅，好叻嗰啲人，咁就會喺度教我啦。咁我咧就會第一，我係揾人幫手咧，我可以輔助我去做一啲嘢。同埋咧，我根本就冇可能話日日咁。而家見到我坐喺度講咗咁耐啦，我唔可以日日咁講噶嘛，係咪？我唔係全職私家偵探嚟噶嘛，我又唔係全職 YouTuber 嚟噶嘛，係嘛？咁所以要揾人去將嗰件事講清楚，等大家明白，咁我先至有意義講啊，唔係我講。點唔可以日日講咧？即係基本上就係，如果有啲咩新進展，都要有人幫忙嘅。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嗱，我咧俾你睇啲嘢，但係咧我剪晒側邊啲嘢嘅，我唔俾你知道係邊個寄嚟嘅。OK？ 你會睇到啲圖片上邊咧係咩咧？係一啲俾人斬完嘅手腳嚟嘅。咁咧。我唔講呢啲嘢寄俾我咩原因 ，OK？ 唔講啦。咁但係你會睇到每一次做呢啲嘅案件嘅時候咧，去揭發一啲嘢，去牽涉一啲利益，踢大黃蜂鬥嚇，咁你就會有危險嘅。你哋有冇睇過電影咧？即係譬如有人揸住一張機密文件，就去舉報總統嘅，有晒佢嗰啲所有罪證嘅。你只要去殺咗個揸住文件嘅人咧，你就冇事噶啦嘛。咁呢個人點樣先至可以唔俾人殺咧？佢就要即刻將呢一份文件擺上去個網度，全世界都睇咗，公開咗啦。咁殺你都冇用啊！咁但係問題有好多嘢人哋唔知，我知唔知噶嘛？最驚咧就係其實我唔知嘅，但係我個樣咧就好似話俾你聽，我乜都知道晒咁樣。咁我係好危險嘅，你明唔明啊？即係其實講俾你聽，我其實啲文件咧全部都係阿陳金怡複印俾我，即係其實拎住個電話，好多實際上有啲比較重要嗰啲嘢咧，其實最關鍵嘅嘢咧，好似有張咩假嘅合同，話撤銷咗合同啊，嗰啲我都未有嘅。好啦，最驚嘅係咩咧？最驚嘅就係話咧，而家我踢緊大黃蜂鬥，最驚嘅就係人哋以為我知道好多嘢，知道咗我攞到最關鍵嘅證據啦，我知道邊個係兇手啊，但係其實我冇嘅，咁就唔好理啦，殺咗佢先啦，殺咗佢就安全啦咁。所以點解咧？我而家咧就將我嗰個檔案就同所有人分享，
每一日有啲咩查到新料咧就掟入去。咁其實咧就好多人，全部人咧即係應該我哋個 team 咧，即係所有嗰啲聯營嘅人啦嚇，就全部都有呢個檔案嘅。咁就變咗你殺咗我都好咧，咁啊都有其他人有嘅。咁呢個係一個安全網嚟嘅，分散咗個風險。咁會唔會令到佢哋有危險咧？會有危險。咁但係都問清楚佢哋願意接受幾大嘅風險。咁暫時嚟講咧，阿大佬 B 同埋邵志峰係最勇嘅。佢哋係接受晒一切可能性。其實阿大佬 B 其實都有2個細佬哥，其實都我諗佢老公都好支持佢咯，可以咁講。其實就係咁樣嘅。咁啊有人就話啦，喂，佢哋啲 YouTuber 有冇收我錢啊？冇，證明正如好似嗰啲阿 Karen 啊、阿 Toby 啊，Toby 幫我剪片啦。阿 Toby 就係剪嗰個黑社會有彩蛋，我就係 Toby 剪啦。仲有另外一個我冇講佢名住啦，佢喺度做緊一個比較大嘅 project 嘅，即係都係喺度做緊呢單嘢。咁佢哋個個都係全部都係義務嘅，全部都覺得我哋好想幫你咁樣。咁當然呢班嘅朋友，我以前都係唔識佢啦，都係今次先識啦。咁就發現咧，就同上次定位子嘅事件好似啦。上次定位子咧都係一班 Facebook 嘅網友全部連埋一齊咧，先可以做到咁多嘅調查嘅。咁就有一次一架車駛入嚟定位子，就有一個義工會 mark 低個車牌 number。嗰陣時可以查車牌邊個擁有噶嘛？嗰邊咧就有一個喺中環翻工嘅，就喺嗰邊就去查啦。咁即係所有人咧係做一個唔同嘅崗位，咁去查呢單案嘅。咁啊，最後就破案嘅。咁而家咧都係一樣係咁樣啦。咁但係今次係好高層次嘅。今次係講到咧有 graphic 啦，有一啲係工程入邊嘅漏弊啊，各樣嘅呢啲嘢啦。咁所以而家今次幫手嘅所有人，包括係網友，包括 YouTuber 咧，都係另外一個層次嘅，比較深、好難啲嘅，啲嘢複雜好多嘅。咁就頭先就講到安全網啦，即係如果大家都有資料嘅話咧，咁就變咗安全啲嚇。你即係殺咗我都冇用，你殺咗大佬 B 又冇用，你殺咗阿馬高又冇用，係嘛？即係所以殺埋無良軍師添啊，都係冇用嘅。咁所以即係大家都有嗰啲料喺手嗰度。咁好啦，咁啊解釋咗俾你哋聽啦，點解會咁樣？嗱，老實講，如果我自私啲嘅，揾晒啲錢嘅，最着數嘅。我自己做晒佢，我喺我危險人物嗰度淨開一個慈山寺專輯啊！哇，唔係慈山寺前方丈專輯，咁我就喺嗰度咧攞晒啲流量，哇，全部啲流量吸晒佢，咁唔係仲好？個原因就係話，我好希望呢件事可以得到一個叫做最有支持力嘅一個嘅調查，或者一個最有支持力嘅一個報導嘅結果咯。咁所以就冇咁樣做到嘅，唔會咁樣做添啦，根本。咁好啦。咁到目前為止咧，其實我一路咧就係我一路係逼緊阿陳金怡去報案嘅，一路逼緊佢報案嘅。咁佢咧就一而再咧都應承我話去報案嘅。咁但係到今日為止咧，我哋仲未見到佢報案嘅。嗱，點解我唔知？老實講，即係好多時候其實佢講咗好多嘢，而家都係拍晒出嚟㗎啦，即係喺個影片上面都拍晒出嚟㗎啦。嗰啲古惑合同啊，各樣嘅嘢啊，咁。仲有就因為鬼王又喺香港度冇工作簽證做嘢啊，咁呢啲好多嘢噶嘛，係咪？咁我諗呢啲就要佢自己去揾翻佢自己嘅律師問清楚啊，佢咁樣做嘅去報警有冇咩後果啊？咁會點樣？咁呢啲我其實就建議佢報警嘅，因為其實無論你係點樣都好，我覺得你自己有啱嘅地方，有唔啱嘅地方。只要你去坦白面對，你係早一步去報案，咁我諗佢哋都會酌情去處理咯，好過匿埋咯。咁正如咧，之前咪撐到好行死，都話自己嗰個博士學位係真嘅，個博士榮譽博士係真嘅。後來都發現咗係假嘅，咁佢都有真係去向教育局同埋佢前僱主有講翻呢件事，咁佢都有去面對。咁好希望就係話佢可以去報警啦。即係根據佢嘅講法咧，佢係試過嘅，佢試過去東涌警署報案嘅。咁但係去到之後咧，第一就係佢嗰個口音啦，第二咧就係佢嗰個組織能力啦。咁警署俾佢嘅回覆咧，就係話俾佢聽，你將佢清清楚楚寫好晒，你先嚟報啦咁。咁但係都有同佢講過，你唔係去東涌警署報案咯，
呢個層次嘅嘢，你係要去商業罪案調查科嗰度報咯，甚至乎其他嘅機構去報咯，係嘛？廉政公署都係一個非常好嘅考慮嚟嘅。咁有提過佢咁做噶啦，咁佢會唔會咁樣做？呢個就佢自己要去決定啦。咁仲有一個一定要講嘅，大家要知道嘅就係話，如果有人真係去咗報廉政公署啦，去廉政公署報咗案啦，咁樣係唔可以講嘅，因為廉政公署條例入邊咧係講得好清楚，唔可以去講俾任何人聽，透露俾人聽嗰個調查對象嘅，即係你唔可以話我呢頭走去報廉政公署，走去舉報啊陳大文乜乜乜，然後咧你就走出嚟就噏晒俾全世界聽，你去廉政公署舉報咗陳大文，咁嘅話咧，陳大文未坐監之前係你坐先㗎啦。廉署就會用呢個叫做泄露嘅條例咧，就係你喺度泄露咗呢一個機密嘅條例咧，泄露咗呢個調查對象咧，就拉咗你先。咁啊，好多人都俾人告過嘅嚇，告得入咧就要坐監嘅嚇，會判刑嘅。點解會有咁樣嘅法例唔俾你講咧？原因就好簡單嘅。如果你周圍話俾人聽，阿陳大文而家俾廉署調查，陳大文會做咩啊？陳大文即刻就燒晒啲文件啦嘛，係咪？陳大文會走佬啦嘛，係咪？陳大文喺出邊夾晒口供啦嘛，咁你到廉政公署使咗好多人力物力去查捉到阿陳大文嘅時候，第一就可能捉唔到啦，佢走咗佬啦。第二就話查完一做咗好多嘢之後，廉政公署嘅調查使好多錢嘅，好認真嘅。佢哋係好似陳松青單案咧，你知唔知佢查咗咁多年啊？佢哋使咗過億嘅錢啊，走到全世界各地去追查佢啊！佢哋係不惜工本去查嘅。佢做咗咁多嘢，佢最後先至去拉阿陳大文嘅喎。你要知道廉署做佢哋嘅調查，佢唔會即刻就捉咗陳大文先嘅喎。佢做晒所有嗰啲最麻煩嗰啲工作之後，佢先去捉個陳大文嘅。到捉陳大文嗰時走咗啦，因為你把口多，你周圍講，或者去揾到陳大文嘅時候，陳大文已經同身邊啲人夾晒口供嘅啦，滴水不漏嘅啦。你叫佢點查？仲有就係毀滅證據。咁所以咧，佢呢個係好重要啊！你要知道廉政公署佢哋做嘅工作係一啲叫做最高端嘅一啲嘅罪案嚟嘅，咁呢班人亦都係啲最高端嘅罪犯嚟嘅，咁所以係一定唔講得嘅。咁所以呢單案件究竟有冇人真係去報咗廉政公署，我哋可以係唔知嘅嚇。呢個亦都係有咁樣嘅考慮。咁所以咧就希望咧就今日可以用一個叫做懶人包就講清楚呢件事啦。咁啊懶人包都好長嘅，咁啊但係都長唔過定為止10個鐘頭嘅懶人包。咁所以咧就好啦，咁我哋講到咁樣啦，咁啊希望咧你哋會繼續堅持你自己嘅信仰，無論你係基督教、回教、天主教甚至係佛教，我哋唔會因為一啲某人嘅個人嘅行為啊，或者係一啲獨立嘅事件而令到我哋失去信仰咯。咁我覺得如果我今次所做嘅嘢打擊咗你哋嘅信仰，傷咗你哋嘅心，我真係好抱歉。但係我相信黑暗過後一定係會有黎明嘅，一場雨唔會永遠都落唔停嘅，我哋會等到晴天嘅一日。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嗯。